呢個旅程我哋嘅開端就有好多事故發生咗。係而家點解得翻我一個人同大家 live 咧？因為真㗎，呢個意外嚟㗎。聽聞咧係會冇啖好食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Ruby。今條片好想記錄一下咧，我哋去瑞士旅行之前咧，究竟呢一個禮拜咧係要準備啲乜嘢嘅咧？畢竟咧都係我哋第一次去瑞士旅行啦，同埋係我自己第一次衝出亞洲啦。去完瑞士之後咧，會去意大利嘅。咁我哋2號咧星期日咧就會飛噶啦，然後咧就帶大家一齊上飛機去瑞士啦。次嘅旅行咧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幾大嘅突破，係一個 checklist 上邊咧剔咗個 tick 嘅。咁當然咧都好開心啦，同大家一齊見證呢個過程啦。有啲舊嘅觀眾啦，佢由我哋之前拍 ViuTV 嘅節目啊，睇到中間我哋2年咧去咗新加坡移居啊、工作等等嘅經驗啊，然後再睇我好多關於旅遊嘅 vlog， 去咗清邁旅居1個月啊，疫情未開關嘅時候咧，又陪住我一齊去曼谷啊等等啦。唔知你哋喺邊一個階段咧去認識我同埋我老公 Benson 咧？大家嘅陪伴咧，令到我哋一步一步而家一齊帶埋大家去瑞士啊，好感動嘅。而呢一條片咧，當係成個旅程嘅 Chapter 0啦。先攞咗個篋出嚟咧，開始執篋先啦。咁執下嘅時候咧，就會大概知自己咧需要買啲乜嘢、爭啲乜嘢咁樣啦。然後今晚咧就等 Benson 放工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一齊過去唱錢啦。其實而家咧 payment 咁發達咧，喺瑞士同埋接住落去嘅意大利咧，呢2個星期咧其實都係可以用 credit card 去付款嘅。為咗有啲現金傍身咧，所以今晚咧就會過去唱錢。如果大家咧有睇我哋抽信用卡嗰條片咧，就會知道啦，我哋已經買多咗個新嘅篋，呢個咧就係一個橙橙地焦糖色露 gel 嘅篋啦。之前咧有睇我嘅旅行 vlog 咧都知啦，呢一個綠色篋咧都陪伴我去過好多國家噶啦。Benson 話咧呢個篋咧今次係俾我用嘅，我哋玩咗一個抽信用卡俾錢嘅呢個挑戰，大家就可以睇下呢個篋係邊個俾錢。好。上件色係非常之好啊！之後我哋咧，因為機票係 Club 嗰邊負責嘅，每人有25kg 嘅大行李啦，8kg 定7kg 嘅 carry-on baggage 嚟執呢一個2個禮拜嘅行李啦。大家如果有睇我之前嘅旅行片咧，都知道我唔係一個會帶好輕便旅行嘢嘅人嚟㗎，禁住自己唔好放咁多嘢落去啦。Hello， 大家好，仲有幾日咧就要出發去呢個 long trip 啦，既興奮又緊張，同埋好攰啊！今日嘅行程非常之悶啦，指甲啦，同埋整眼睫毛嘅。出發之前咧，都係要執下個樣啦，方便相嘅。仲有一陣間要出埋條片，所以行程就比較緊密啲。而家咧就趕緊去整甲嗰度，喺整甲之前就買個包食先，乜都未食，好肚餓。睇緊呢條片嘅你咧，而家咧可以 follow 咗我 IG 先。喺旅行期間咧就會不定時咧去出 reels 啦，同埋咧 IG story 係非常之即時嘅，咁可以即刻睇到瑞士啊、意大利嘅靚景咁樣啦。叫個菠蘿包啊，唔該。出到嚟已經流晒汗。好熱啦！好熱啦！好熱啦！好啦，啱啱已經做完指甲，咁一陣間去下一站咧就係整睫毛啦。整完睫毛先再翻去屋企咧埋埋個尾，咁就應該今晚就可以出套片噶啦。同埋聽日去做多一次 gym 啦。我哋而家係做運動，終於可以捉到呢個阿叔去做運動。終於咧沖晒涼啦，食完之後咧就可以買埋咧剩低嘅物資嘅，因為咧眨下眼咧聽晚咧就會飛啦。晏晝咧我哋就想早啲入去機場度拍嘢啦，同埋入 lounge 嘅，仲有啲防曬噴霧未買啦，保濕 mask 啦，同埋有勁多觀眾朋友叫我哋買杯麵咧，一啲即食嘅嘢啦。其實去到瑞士咧，聽聞咧係會冇啖好食啦，又或者咧你喺雪山上面咧買一個辛辣麵嘅杯麵咧係要80蚊港紙咯，咁所以佢哋就話不如你買定一啲即食即沖㗎啦，自己帶嘅話就唔使使好多錢啦咁樣。早晨，早晨啦，香港。哇！今晚我哋就出發去瑞士。係啊，我哋呢個阿爾卑斯之旅啊，正式開始。我哋而家咧好懵懵鬆鬆，同我哋兩個咧勁重咯，瞓得唔係咁好啊。哦，係咩？咁你今晚上機慢慢瞓啦嚇。係啊。同埋要買呢個瑞士三角朱古力，因為費事咧到時去到嗰度買嗰個雪山嘅朱古力就好貴。哦，但係其實咧，我哋係未必肯定會去嗰個 exactly 嗰個山峰嘅，不過我哋都買咗做個準備先咁。係啊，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今次 Klook 嘅行程咧，佢哋係有一個 mystery itinerary 啦，嘅有2個 activities 咧，暫時係未知道係去邊嘅。我哋知我哋個人會 send 去瑞
瑞士咯。係啊，被打包。所以我哋都係買定嘅咋，記得睇下一集睇下究竟我哋咧係咪真係去到，同埋會去邊一個地方玩咯。冇錯，我哋而家要食咗早餐先。係啊，食完早餐再講。好啦，我哋已經食飽飽啦，而家入去咧 Fusion 度買呢啲嘢。我哋兩個未開始經歷時差，已經好眼瞓。Benson，你睇下你個樣，個樣咧係眼腫腫咁樣啦已經。杯麵唔喺度啦。杯麵啊，真係買啊！我都食辛辣海鮮味，因為如果嗰度有少少凍嘅話，食啲辣辣地嘅嘢應該好正。哦，佢26個半3件。咁你揀3個味咯，好嘛？哇，好啦，冇食杯麵呢啲垃圾食物啦，但係冇辦法，蛋白粉我哋又大。哇！起身。跟住咧，蛋粉又大啦，但係冇辦法，你帶唔到嗰啲雞肉啊，即食雞肉嗰啲噶嘛。桂味、香辣味，仲有咧2個香辣味。正，即係尋找緊呢個三角朱古力。喺度。得原味咋？呢度有白。我想要黑朱古力喎。主席睇唔到。喂，20蚊好抵啊！20蚊2件啊，咁大條啊！我哋咪要買2條啊！但係佢而家轉咗新包裝，你覺唔覺得個雪山好細啊？冇以前嗰種可以放落去嗰個雪山嗰種感覺喎。唉，而家執翻咁細個雪山喺度添，點算咧？但係都儀式感上面係要照買啦，係嘛？啊，係啊，山長水遠行到過嚟呢度，唔係買啊嘛。係咯，行好遠喎啱啱。照買啦咁，雖然佢轉咗新包裝。朱古力、飢寒交迫嘅海鮮杯麵，呢度買 total 係92蚊。好啦，而家就買埋餘下嘅卸妝濕紙巾、mask、防曬係頭糖同埋緊急藥咧，都已經買咗啦。一啲救命旁身嘅藥都買咗啦。呢支好好用，而家仲要第2件半價。哇！喺呢度可以測試呢個咪嘅抗噪嘅功能，超嘈。而家咧就買呢一個卸妝濕紙巾，因為我發覺咧好多人都話呢一隻好好用啦，同埋我而家咧整咗睫毛咧就唔可以用油性同埋 gel 狀嘅卸妝啦，淨可以水狀喎。咁不如就試下用呢個大家都讚好嘅卸妝濕紙巾。而家報時係4點啦，我哋即將咧就要出發啦，帶大家直擊一下我哋執喼嘅情況。化妝袋啦，跟住呢個沐浴相關嘅袋子，跟住呢度咧就係啲拍攝嘅器材啦，係叉緊電嘅嘢，同埋呢個咧就係一啲保養品啦。咁個喼咧而家咧就大概係15 kg 左右嘅，咁咧今次就帶得比較多衫啦，買咗啲救命藥啦，因為我自己好似就嚟差唔多 feel 到個喉嚨有少少發炎啊，所以就買咗啲藥啦。呢邊咧就係放 supplement 同埋紙巾啦，2個環保袋，呢度有塊鏡，然後呢個就係 protein shake 啦，然後會帶一個防盜嘅小袋子，衛生巾啦。因為咧我係經期隊長啦，所以咧我係又會撞正會有月經嚇。然後呢邊咧電腦器材嘅呢個喼啦 MacBook，咁我陣間要剪片。新嘅相機係問我細佬借嘅 Fujifilm 嘅相機啦，希望可以影得靚啲嘅風景相。咁呢個就係 hand carry 嘅8 kg 啦。咁 Benson 嗰個咧都係3 kg 啦。咁去程咧其實我哋係坐 business class，興奮！哇，幾經辛苦，我哋終於出門口啦！你唔好再黑面啦，好唔好啊？開心啲。佢一呢啲時候就會黑面噶啦。佢成日覺得個 Uber 司機咧好快就會到。哇，呢個配色好靚啊！陣間個 family 要影張相。Sorry， 走。啱啱沖完涼，洗咗頭，執晒喼，而家就等緊車去機場。第一次去咁遠門啊，好興奮啊！因為佢咧都去過歐洲嘅地方啦，跟住英國去過加拿大去過啦，我全部都冇去過啊！我而家就係一個小朋友出醒嘅心情，非常之興奮。我覺得咧，就算我都3字頭，但係第一次踏足咧歐洲咧，都要記錄下呢一個小朋友嘅興奮。我咧就要記錄低我好似一個父母帶住個細路女第一次出國嗰個擔憂同埋驚恐。你又啱喎！放心啦，我唔會俾麻煩你㗎，我識照顧自己嘅。希望係咁啊！好開心！好，一陣間咧就帶大家咧去入 lounge 啊，係啦，我哋係坐 Swiss Air 嘅 business class，要多謝 K 六爸爸。多謝 Uncle。咁我哋陣間見，好開心！點解你咁擔憂㗎？我好開心喎！我咪已經解釋咗，我係極擔憂咯，帶住呢個巨嬰出城。乜嘢啊？我係照顧好自己，再照顧埋你都仲得，我俾你聽。哦。好啦，我哋到咗機場啊！頭先有少少轉折，就係個 Uber 司機咧係 holiday driver，所以佢唔好識路，喊出嚟。我哋而家有啲轉折，因為 Benson 咧陣間咧係要出翻去做少少屋企嘢啦，跟住佢先會再入翻嚟嘅。LX139去
叔嚟晒 F 閘25號閘口，清清轉眼間我就嚟咗食叉燒飯。而家報時咧係5點半啦，咁 Benson 咧就有啲屋企嘅急事咧，就要出醒，一陣間再入翻嚟。咁頭先個職員講咧，去瑞士全日咧係得1班機嘅，所以咧佢係同人 share counter， 就冇自己一個 counter 嘅，咁就變咗我哋冇得咁快 check in 啦。同埋其實班機咧係今晚10點半打後啊 ，suppose 應該起飛前3個鐘先開嘅，而家就食少少先，我真係太肚餓啦，啱啱執到，我志在有啲肉食下咁就 OK 啦。好啦，已經剪到部電腦都冇電啦，得翻21%。而家咧完成咗上一條片嘅 first cut 啦，呢條片出咗㗎啦，大家快啲去睇翻啦，8點半就可以 check in 㗎啦。咁大隻用咗一時啊！我想話我而家咧左邊喉嚨咧係有啲痛啦，我係咪開始病病地啦？然後咧我個子宮咧又開始痛喎，真係啊係一個好嘅開始啊！咁多病徵喺自己身體上面出現，我以為而家吞口水有少少痛，但係佢唔係好痛，但係有少少發炎嘅感覺咯。不過好彩出嚟嘅時候配定啲止痛藥、消炎藥。Benson 已經上咗 Uber 喎。耶！你翻嚟啦！喂，幾多 kg 啊？有冇望到啊？18.8。哦，好彩啫，已經18.6。太好啦！我仲有幾 kg 去買嘢啊 ！Yes！ 揾到。我以為自己一定會超添。我哋過完關啦，咁而家咧第一件事咧當然就係去 lounge。8點34。距離上機嘅時間仲有2個鐘度，咁我哋就去將個電腦叉電，同埋咧食嘢。你好似冇食過嘢喎？未食嘢係。Oh my god！我哋即刻入去啦。係。就喺前面啫。俾你。咦？我張機票咧？嚇！係而家點解得翻我一個人同大家 live 咧？因為我啱啱喺屋企離開之前咧，咪應該有個 footage 講話我好驚帶住個巨嬰出街嘅。即係轉個頭咧，就即刻有啲，我都覺得係小問題啦。不過就都幾麻煩。當我哋好開心諗住入嗰個 lounge 嘅時候咧 ，Ruby 突然間發現咧，自己嗰張 boarding pass 係唔知點解唔見咗嘅。Suppose 應該係個 passport 夾住啊嘛，但係唔知點解過完 security check 個人入境之後咧，佢哋臨入 lounge 好開心攞出嚟啊！點解冇咗 boarding pass？咁而家咧就阿 Ruby 攞住個 passport 入翻去，睇下可唔可以揾到職員幫手啦，睇下係咪可能留咗喺嗰個 X 光機入邊，定係點樣？因為佢哋好記得咧，係有過咗機之後，佢係有拎翻起本護照直接收入褲袋度嘅。咁就唔知點解會嗰張 boarding pass 攝住喺度就唔見咗啦。希望大步攬過死唔去嘅，不過就麻煩啲咯嚇，咁啊果然係會好多呢啲問題，真係好開心。笑死！喺呢30秒之前，我係入咗去入境處嗰度問有冇人執我張 boarding pass，然後發現係冇。好彩呢個世界有 e-boarding pass 呢樣嘢。唉，因為我一定會攝 boarding pass 入去呢度啦，跟住然之後成本擺落去嗰個過海關嗰個 tray 度嘅。出發嘅時候咧，拎翻應該都係有嘅。係啊，拎翻起手嘅時候，攝翻褲袋，跟住再過嚟呢度就冇咗啦。嗱，消失的 boarding pass。唔緊要，我哋而家睇下 e-boarding pass 可唔可以入去個 lounge。如果冇咧，就真係喊3聲。咁我自己入去咯，我唔理你。嚇！你咁殘忍嘅？即係戲劇效果，個 e-boarding pass 一定得嘅，唔使驚。我冇㗎，我平時唔係咁㗎。我唔會唔見嘢嘅。平時我竟然今次唔見咗張 boarding pass， 我係十分之自責啦，同埋咧覺得係一個唔好彩咯，係啦。唔緊要嘅。真㗎，呢個意外嚟㗎，佢點會跌咗出嚟㗎？唔緊要啦，我哋試下入唔入到嚟先啦。我哋就咁先啦。嬲，好嬲自己，好嬲自己。你開翻個 email 先，你有冇連個 email 揾唔到啊？俾你。唉，好緊張啊！我哋而家入去 lounge。Would e-boarding pass work? I will need your boarding pass here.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哇！好彩啊，好彩 e-boarding pass 入到啊！好似打仗咁喎，勁多人。大家都要食晚餐。好，我哋第一次入嚟咧，新加坡嘅 Silver Chris Lounge。我哋即刻睇下咩色先，同埋8個位叉電，最緊要叉電啊，老公。哇！喺呢度有自修室台啊，非常之好。終於入到嚟啦，好開心啊！蓮蓉包、蝦餃、煎堆，哇！雞肉串配沙爹正啊！好啦，啱啱咧行咗一轉個 lounge 嘅嘢食啦，發覺咧都係正經嗌翻碗喇沙算啦。出邊啲嘢食都唔係特別好食咯，雖然佢係好肚餓啦，佢係咁喺度 jab 啦。你介紹下杯嘢。Singapore Airlines 嘅 signature cocktail。咁之前咧坐過幾次 SQ 都冇乜機會飲咯。係咩嚟嘅？咩味嘅？其實有啲菠蘿味，熱帶風情。好啦，我哋已經出發啦！我哋而家超級趕啊，行咯！超級趕啦！啱啱咧 upload 咗上一條片俾我哋嘅剪接師。到啦，就係呢度啦！
好啦，我哋出發啦。咁今次呢，就係我第一次坐長途機啦，就由香港直接搭去瑞士，直航12個鐘呢就到啦。咁當然啦，機票嚟講呢都係豐儉由人嘅。除咗係瑞士航空之外呢，國泰航空呢都有直航飛去瑞士嘅。喺呢個時候呢，大家心入邊可能會諗，我都想去瑞士啊，但係其實成個旅程加埋呢，係唔係真係咁貴呢？始終瑞士呢都真係一個消費水平好高嘅地方啦。咁如果去一次旅行嘅話呢，總共要使幾多錢呢？使唔使到10幾萬咁貴呢？咁之後嘅影片呢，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呢，究竟呢去瑞士旅行嘅總使費係幾多錢呢？我哋自己呢粗略估計呢，其實就唔係真係一個遙不可及嘅數字嚟嘅。希望呢大家都可以有個參考啦。他朝有一日呢可以去到瑞士嘅，其實真係唔係想象中咁貴嘅咋。話咁快呢，我哋就到達咗瑞士啦。我哋到咗蘇黎世啦！坐 business class 咧最爽咧就係可以躺平啦，一瞓醒咧就可以落機啦。而回程咧我哋係搭 economy 嘅。呢個時候咧就有樣突發嘅事情要發生啦，因為我哋睇到咧同行有其他嘅 couple 咧，佢哋係可以入去駕駛艙度睇下個環境噶。咁我就同 Benson 講話，不如試下問下可唔可以入去駕駛艙啦。It is possible for us to take a picture inside the cockpit. Yeah, you can come with Okay. me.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I expected you to. Alright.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好 much. 正啦！我哋而家可以入個 cabin 度睇 Leave the 下。 luggage here. Alright, safe. 哇！呢個係 Benson Thank you. 夢寐以求嘅玩。 Our VIPs today. Thank you so much. Welcome. 你坐咩？應該好開心啊！ Wow. This is our cockpit. Boeing 777. Yes. This is You like overwhelming. it? I think I would prefer Airbus. I think it would look much simpler, but I think 777 is still quite up to date, I would say. Actually, this It's is not the worst. It's simpler than Airbus. Airbus is more. The systems are interconnected much more than on Boeing. Okay. It's easier to identify, to localize the problem than on an Airbus. So it might actually work out better for the experts like you. It's a very good pilot aircraft. Alright, okay. Wow. No, it's good. We want to sit down and take a picture. Yeah. You want to have a picture on the captain seat? Wow. Wow! My God. Alright, thank you so much. You can Thank come you. in and take it from Thank the you side. so much. So you have pedal light. Thank you. Wow! It is. Wow. I don't think I'll ever really get into this seat, but yeah, it's still a dream come true for Now me. you're here. 開心。佢好感動啊！係啊，應該我未必再有機會坐呢個位啦，因為真係好難去到呢個位嘅，但係都好開心，係啊。多謝 Swiss，thank you Thank you, Swiss，thank Swiss. you Swiss Thank for you. everything. Yeah. Oh my god! Now he's a real captain. Yeah, cool. Yay! Okay. Thank Sorry, you. sorry. Thank you. Bye bye. Thank you. 哇！點啊你？獲得咗全世界。好開心啊 ！Benson 真係夢想成真啊！係啊，因為雖然我係好中意飛機啦，但係要做一個機長真係太難啦。係。所以可能今次都係唯一一次真係有咁嘅機會坐喺機長位咯，完咗一個少少嘅夢想少少啦嚇。係啊，多謝多謝。你頭先咧坐落去機師位嗰時係超感動咯！哇！你覺得一生人都未必有機會坐喺嗰個位度啊？係啊，因為真係好難。你學飛機已經難啦，跟住如果你要做到一個機長係可能20-30年經驗，咁真係好難，要成世去做呢個去坐呢個位咯，係啊，咁大家都開心嘅。大家開心，耶！哇！好奇妙嘅旅程啊，係咪啊？係啊，非常奇妙啊！可以坐 captain 位真係，我真係吹咗一世嘅要，搞唔掂。佢真係好開心，信老婆有得問喺後邊咧就到㗎啦啲嘢，係咪先？好啦，多謝老婆。因為本身佢冇呢個 idea 要入去嘅，跟住我見到我哋同行嘅新加坡 influencer 咧，佢哋 post 咗，就佢哋入咗 cabin 度，即係再就咦，我哋都可以問下喎咁樣。我呢啲性格咧就係唔理3七21問咗先，有啊有冇冇咁樣，所以就令到你可以坐到啦。耶！好，我哋而家去要坐出去等車。 baggage 先。而家咧係10:03，而家好似有啲狀況出現咗。啱先就同 Benson 咧一齊喺 Swiss Lounge 度沖咗涼啦，然後準備出發之際咧，咁 Benson 搞咗個電話卡咧，成2個鐘咧都仲未搞到有 network，一直都係用緊呢一度嘅 WiFi。喺半個鐘之前9:35，唔緊要，我哋樂觀咁樣面對。Say goodbye. Say
瑞士山區費。咁我哋俾大家睇下我哋眼前嘅景色啊！3、2、1。而家咧係10:03，而家好似有啲狀況出現咗。啱先就同 Benson 咧一齊喺 Swiss Lounge 度沖咗涼啦，然後準備出發之際咧，咁 Benson 搞咗個電話卡咧，成2個鐘咧都仲未搞到有 network， 一直都係用緊呢度嘅 WiFi。喺半個鐘之前9:35，我以為你俾人打劫啊！嚇死我！我以為你，我而家諗緊要唔要報警啱啱？咩事啊？其實我電話都係上唔到網。都買嘢都唔得啊！係啊，所以我哋而家坐咗火車去互相先啦。癲喎，小癲喎呢單嘢！哇嚇死我啊！我以為成個旅程咧，我老公唔同我去㗎啦，原來翻咗嚟，因為啱啱佢冇 network 咧，我以為佢做乜鬼唔見咗，跟住原來佢個電話卡一直都搞唔到咯，裝唔到個 network 落去咯。因為我都係 detect 唔到咯，即係就算佢 catch 到 local 嘅電信商都係去唔到 4G 咯，即係都冇辦法上網，唔知咩事。咁奇怪，但係我係同你用緊同一張電話卡㗎，只係我隻 iPhone 型號唔同。我哋而家咧就上咗火車先，因為咧啱啱已經 miss 咗一班㗎啦，等緊佢期間。好啦，完咗呢個緊張嘅氣氛，等我輕鬆翻少少先。而家行過對面咧就可以搭火車啦，就見到呢度寫住 train station。而家氣温咧就大概係18、19度啦，着短袖都唔會話太過凍咯。呢個氣温啱啱好啊！你頭先行咗過嚟呢邊買啊？係啊，點得幾條友排咗半個鐘，黐線。佢勁啦，排得超級耐啦，啲人效率真係好慢。咁又咁講啦，我哋嗰個慣咗個係亞洲速度嚟，3分鐘之內你可以離開。係啊，我係好無奈，我啱原來見到得2、3個人，點知我等咗4、5個字先到，跟住又搞咗15分鐘。嗱，我哋而家就搭車去咗蘇黎世嘅中央車站先，跟住就會再轉車去呢個盧森。係，我哋去留心啊，留心西多。哦，終於可以第一次見到呢一種雙層嘅火車啦！哇！ Hey dude, don't wait here. 睇路先。哇！你睇下我帶晒相機咁樣 typical 遊客。我哋咧呢個旅程真係一開始已經多災多難啦。頭先咧除咗佢個電話卡咧係超耐都搞唔到之外咧，就係我啱啱咧喺個 lounge 度斟水嘅時候咧辣親隻手啊！跟住咧我有2隻手指咧都係紅晒，好痛咁樣啦。而家叫做好翻少少啦。今日我喺飛機嘅時候咧，左邊右邊我係即係腫晒，吞口水都痛。我係要落咗機之後攞完行李啦，跟住食翻2粒藥，我而家先要舒緩翻少少。然後我啱啱喺個 lounge 度沖涼，發現我自己差唔多要嚟 M。驚奇隊長。呢個旅程我哋嘅開端就有好多事故發生咗。係。唔緊要，我哋樂觀咁樣面對。OK 啦。我哋仲有咩事？我數漏咗邊樣？我記得我有幾樣嘢喎。你唔見咗 boarding pass 咯？啊係，我見咗 boarding 嚟啦。嗱 Hakuna Matata。哇！樂觀係好事嚟㗎。我即刻已經唔記得咗，琴日係唔見咗 boarding pass。唔緊要嘅，喺呢個數碼時代有 e-boarding pass 就得㗎。如果唔係你已經死咗。咁我哋而家就去揾緊我哋嘅酒店。個酒店應該係好近嘅火車站，應該過埋呢個馬路就到㗎啦。哇！沿路咧啲風景超靚咯，仲有天氣超好咯，有太陽但係唔熱㗎咯。係啊，係咪好驚訝呢個世界上原來有地方有太陽但係唔熱嘅咧？好正啊！超靚啊！呢度是但行咗一條街都係好似入咗啲電影嘅場景咁樣啊！哇！呢個就係我哋行出酒店嘅 view 啊！雖然咧好似好普通咁樣啦，係一條小街道，但係陽光照射落嚟，哇！好靚嘅建築物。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咧就係呢一個。我哋而家即刻出去食嘢啦，因為咧而家咧喺瑞士嘅時間係12:20，但係喺香港嘅時間已經係接近6點幾，差唔多7點㗎啦。係時候要食晚餐㗎啦，我哋走啦。所以而家係食我哋嘅午餐。咁咧我就揾咗一間餐廳咧，入邊有晒啲瑞士嘅signature嘅菜式㗎啦。咁咧佢就係叫做敦頓呢一間，唔識讀。哇！我哋已經到咗留心第一個嘅地標啦，就係呢度啦。條女已經黐咗線，見到個嘢，所有都覺得好靚。My God！咁靚，我哋一齊影相。喂，即刻 Google 下呢嚿嘢叫咩名？由於 IT9個 network 唔得啊，所以依家冇辦法提供呢個 Google 嘅即時諮詢諮詢功能。好慘，佢而家冇晒 data。
我而家只能夠退化做咕喱。咁咧其實呢個係 Chapel Bridge 啦，咁同埋佢個水塔就係琉森嘅地標嚟嘅，亦都係歐洲最古老嘅有蓋橋啊！咁遊客基本上一定行過咧，都會見得到，同埋會行上去睇下嘅。咁佢大概咧就喺1300年起嘅，咁本身就係琉森城牆嘅一部分啊。水塔就曾經用過嚟做花佬房啦、士多啦、監獄啦同埋酷刑室嘅。好啦，我哋已經到咗第一間想食嘅餐廳啊！我哋喺 Google 度揾嘅嘢食嚟啦，呢個呢係其中一個瑞士嘅signature菜式嚟嘅，咁炸嘅豬，然後切開就係芝士。呢個呢就係薯餅，上面有芝士、ham 同埋蛋。點啊點啊，好食啊，係咪啊？哇，好飽好正啊！1、2、3，哇！超老土啊！餐廳度行出嚟就已經見到，靚到好靚啊！真係靚到不得了喎！黐線，瑞士原來真係任何一個角落都好靚喎！哇，靚到美麗嘅背後有殘酷嘅物價。係啊，我哋攞翻張單上。攞翻張餐嚟先。係，我哋啱啱咧就食咗啲係咁意食咗餐2個餸啫，其他乜都冇嗌嘅。係咩嚟㗎咧？嗰兩樣芝士嘅薯餅同埋有嗰個芝士豬肉 roll 啊。係。咁咧就係一樣嘢啫，賣得係71.4瑞士法郎。好貴啊！就係咁。成9.25啊！係啊。即係幾多啊？即係無端端咧就食咗600幾7嚿水真係好貴啊料。 ，600幾真係好貴喎！呢兩樣嘢。係啊，所以我哋下餐咧就都係食麥當勞啦，或者咧食我哋喺香港帶過嚟嗰啲杯麵，OK？或者都真係要學人哋買嘢嚟煮咯。今次嘅旅程係冇機會㗎，因為一陣間咧我哋夜晚就同啲其他 creators 一齊食飯。係，一陣間就係我哋嘅 Welcome Dinner。咁我哋距離 Welcome Dinner 咧仲有5個鐘，所以就 vlog 住先啦，睇下呢一個琉森小鎮有啲咩，行下啦。我攞緊喉糖啊，因為我喉嚨而家發炎啊。慘豬，無論係撳落去定係吞口水都好痛。哎呦陰公豬！我而家喺呢個琉森湖隔離漫步，有好涼嘅湖風啊！就唔係收歌啊，係琉森湖嘅風。咁啊，不過講到嘢食嚟講咧，咁啊都一如大家所料啦，咁就真係挑戰大家嘅荷包底線嘅。係啊，真係好貴啊！嗱，食咗冇翻轉頭，我哋向前望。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到咗一個世界知名嘅景點，就由我哋嘅講經專家 Benson 同大家去探討一下著名景點嘅背後嘅故事啦。是咁的，咁而家大家眼前見到一個十分之壯觀嘅獅子石刻啦。OK，咁咧我啱啱好快睇 Wikipedia。你唔好督炮自己。其實咧呢個雕刻咧點解有個垂死嘅獅子咧？就係因為一個丹麥嘅雕塑家，佢就紀念喺法國大革命嘅時候咧，一班守護一個法國宮殿嘅瑞士僱傭兵。當時係法國大革命嘅時候啦，好多革命嘅人咧係想捉呢啲國王啊貴族出嚟就居咗去斬首示眾。咁呢啲僱傭兵咧就嗰陣時幫法國嘅皇室做嘢嘅，咁所以就守護呢啲宮殿，咁所以就好多都死咗啦喺呢個大革命之中。因為呢個就係紀念其中一個宮殿嘅戰死咗嘅人咁啊。係啦，獅子就係嗰陣時嘅嗰啲士兵。獅子下面紮住嘅嘢係咪有象徵意義㗎？啊，是咁的。咁咧，其實嗰個獅子嘅頭下邊咧，我唔知係盾牌定係乜嘢咧。咁上面有朵花咁嘅紋章嘅。我冇記錯係法國皇室咧，佢嗰個紋章係有3朵呢啲花，咁所以都係代表法國皇室咁解咯。係啦。好啦，咁啱啱嗰餐由於阿 Ruby 覺得太貴已經受驚啊，所以我哋而家就嚟到超級市場睇下有冇啲咩咧可以果腹嘅。OK。係啊，可以買翻去酒店食嘅。聽聞咧呢度嘅雞髀咧係有咯已經。哇！呢個幾掂喎，呢個成隻雞用咗70蚊，咁又幾抵玩喎。哇！頂呢個70蚊咋？半隻雞喎。哇！半隻雞60幾蚊咋？哇！好心痛啊！啱啱食咗個700蚊嘅，要食10隻啊！不過唔緊要啦，我哋叫做試咗呢度嘅地道菜啦。有咩係特別平？就係嗰個雞啊！嗰個雞我覺得係平，其他都係一般瑞士嘅價錢咧，就係嚇。呢啲 yogurt 50蚊，50蚊 yogurt， 健康嘅 salad bowl 有雞胸90喎，咪係100啦已經。哇，係都100蚊啊！好整齊啊，我覺得佢擺得。聽聞呢個芝士火鍋咧，雖然咧喺瑞士嚟講咧好signature啦，但係出去餐廳食係好鬼貴。但係咧超市已經有出呢啲一 pack 21個9毫半嘅一 pack， 其實都係可以自己喺屋企整，唔使出去餐廳捱貴。呢啲哇各式各樣嘅芝士啊！瑞士、法國、意大利呢啲都係歐洲芝士大國。好療愈喎，見到啲咁大塊，跟住 pack 好晒密密麻麻嘅芝士。
哇，好多 yogurt 啊！啲奶類製品好誇張，我哋係咪話想食呢隻喺香港食好貴啊？呢個都20蚊一包喎，哇，都唔平喎。證明有錢嘅人去到邊度都係繼續有錢。但係我哋屋企樓下冇呢個味咯，同埋冇 salted caramel 嘅味，淨係 ham 都有呢一個櫃。好似新加坡都冇咁誇張，食3個櫃嚟擺 ham 擺肉。Actually 好似都真係4-5個櫃。係啊，食4-5個櫃喎。呢個就係我哋啱啱食過嘅類似嘅嘢啦。佢就係名物啦，將嗰個豬或者雞炸完之後，跟住入邊有芝士流出嚟。嚟到瑞士梗係見到朱古力咁大粒嘅，拎出嚟拎出嚟。好大個3個朱古力啊！我哋香港買唔平啲，差唔多冇平。慘，向前行，好似有好多唔同款嘅朱古力。呢個香港冇啊，開心果味。好啦，我哋而家咧終於落到嚟 lobby 啦。嚟自各個地方嘅 influencer 咧，我哋就叫出去等啦。咁今晚仲食個 welcome dinner。哎呀，我哋今日係第一次見晒咁多人啊，非常緊張。而家咧就應該已經有啲朋友出現啦，我哋係啊，要同佢 bingo 啦，我哋。係啊，我哋今日多災多難，而家瞓咗一陣之後，而家要開始做社交人啦。係啊，交際花。係啊，好啦，就咁先啦。我哋啱啱就已經同咗4 pair 暫時4 pair 嘅 influencer 咧打招呼啦，係，跟住仲拍緊呢個牌啊，呢牌上面寫住 Switzerland 啦，同埋呢度有寫 Ruby 同埋 Ruby and Benson 啦。係啊，我哋個朵就擺晒個牌度，我哋係香佢以為咧港 Ruby Benson 係個 channel 名啦，跟住你個標誌係低咗，都反映到嗰個真實情況嘅。咁始終係你係嗰個 channel 嘅主人啊嘛，我係一個義工性質嘅演員。我有出糧俾你嘅，有嘅有嘅。哇，咁你嗰個糧唔係最低工資嚟喎。不過呢啲係最大收穫係用錢買唔到啊！都係嘅。經驗啊嘛，你睇下我帶你嚟瑞士喎。係咯，而家我哋咧就行緊成 group 人行緊去食嘢嘅地方。係。咁啱啱同咗唔同嘅國家嘅 couple mingle 咗一陣。因為有韓國嘅 couple 啦，跟住我就안녕先，跟住我就真係this is the only sentence I know。一句流。但係泰國我可以，陣間可以講多2句咁多。留名等睇佢表演呢個學咗個泰文。你實出國際啊嘛。係啊，咁唔緊要，一定係㗎啦。係。英文方面就交俾佢啦，獨當一面啦。唔係，其實都係傾偈啫，係你都得㗎，係嘛？大家睇下呢度咧，好多近河邊嘅餐廳咧，都好靚㗎。跟住個天氣咧係 Benson 覺得超舒服嘅天氣咯。其實佢日頭中午嗰時係有啲熱嘅，但係到依家到依家黃昏左右6點幾啦，咁啊有啲風咁樣，真係好涼爽。正，睇一個地點去揾埋其他嘅 couple 先至一齊食飯。食飯。好啦，我哋而家咧食 main course 啊，呢個 course 咧叫做 watermelon chicken， 好搞笑喎！西瓜汁，好煩，真係好煩。直擊報導呢個西瓜雞飯啊，係咩環境？嗱，我先幫大家試下個西瓜咩料先。嗱，個西瓜嚟啦，即係同大家拍下啖，睇下腍喎個西瓜。個西瓜熱過，留意翻係嘛？第一次食熱嘅西瓜點睇？嗱，個西瓜好有西瓜味，佢落嗰啲番茄汁落去咧，即係佢係有番茄同埋西瓜味，好嶄新嘅體驗啊！少啲喎呢個，真係少啲。The watermelon is edible. Okay, you can eat. 係會唔會就係所謂嘅 cultural shock？我話俾你聽，呢個 cultural shock 咧唔係淨係得我哋呢 pair 先有㗎。我哋咧問咗同一台咧，其他3個國家嘅 couple 咧，佢都話第一次見到將個西瓜同埋雞撈埋一齊，撈埋做大牛丸，係冇錯，撈埋做西瓜雞，點睇？我將好似牛扒咁。西瓜扒啊！話俾你呢個，你睇下。Yeah, this is good. This is really good. It's really good content for our videos. Surely will blow our viewers' mind. 但係其實佢抽落係唔差嘅 ，taste good。It's not as bad as the cold soup right now. 即係酸酸甜甜嘅一個飯。咁西瓜就係甜，負責甜嘅部分咯。得快，我哋而家咧要一齊去解開啊！我哋聽日咧嗰個 mystery itinerary。係啊，我哋其實咧由始至終咧都唔知你哋係做咩嘅。係啦，我哋始至終都唔知啲活動係做咩嘅。係啊。緊張。Wow. Any guesses on what we're going to do tomorrow? It's gonna be cold. Up on a mountain? Yeah. Mountain. Yeah. The first couple that grabs this pen and fills in what is the correct mountain that you're going will win. But no prizes. Go! 其實喂，查啦，快啲！喂 You can use Google. 呢個大家一齊估，究竟呢一個係乜嘢？呢一個係 Mount 乜嘢？喂，快啲！IT 狗，你冷靜啲先。得唔得？我覺得你咪好慢啊！快啲啦！但係我點樣 search 嚟估咧？喂，好慢，too slow。喂，
呢我唔知點樣。Is that right? Yeah. Oh, congratulations! Okay. Pilates. Now open your envelope and review where you're going. Wow, we're going this place. Yeah. Okay. 嚟 M 嘅驚奇隊長 Ruby Gully Benson， 而家就準備上山，希望 Ruby 可以大步攬過。見唔見到前面有咩啊？前面有牛喎。全滿牛，見到同類未啊？你睇驚奇隊長見到啲牛，唔知會好 high。誒，同埋我仲勁似飄零燕嗰個畫面。係咪有推落山啊？幾多山啊？推我落山咩？咁我哋今日咧就要上呢個 Mount Pilatus 啦，而家就嚟到呢個 Golden Round Trip 嘅起點之一，就係坐呢個幹道啦。咁咧喺呢個旅程入邊咧，我哋會同其他7個國家嘅 couple influencer 一齊咧喺琉森同 Interlaken 兩個地方旅行嘅。咁而家頭2日咧就喺琉森，咁而家咧我哋今日第1日嘅行程咧就係呢個3大山脈之一啊嘅 Mount Pilatus。OK， 咁我哋就會先坐纜車，跟住就再行山嘅，行上呢個 Thomisson 嘅山峰。OK， 我哋而家就出發了。我而家嘅精神狀態係非常之一般嘅，係啦，因為我喺香港過嚟嘅時候咧，扁桃腺發炎嘅感覺啦，我兩邊係俾火燒咁樣啦，少少辛苦。係啊，我哋行啦，因為佢哋已經 ready 啦。我哋走。雖然咧身體有啲抱恙啦，但係咧我仍然要 keep 住呢個 high energy 啊，喺呢個鏡頭面前。都係 like comment share subscribe 啦，唔好講咁多嘢，即刻撳咗先 ，OK？ 因為咧今次嘅門票咧係 Klook 咧幫我哋安排㗎啦，咁大家咧係經 Klook 買啦，或者嚟到買嘅話咧就會係78蚊瑞士法郎嘅，就係包來回嘅纜車票。Okay, whatever camera you can look at。嗱，今日旅程咧本身就係諗住真係揾一個類似咧飄零燕嗰啲畫面咧，就㧬我落山。係啊，睇下可唔可以㧬阿 Benson 落山。暫時第1日未揾到呢個畫面嚇，歡迎大家咧去留心睇埋我哋留心睇埋我哋留心嘅旅程。我哋呢個 background 好靚。Oh my god！你睇下呢度都好靚，你睇前邊個斜坡啊，就係我想推你落去嗰度。咁跟住咧，我就帶咗呢一部 Fuji， 用心去影相俾大家睇，希望可以喺 IG 度出到唔少嘅相，所以大家喺呢個時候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咁就可以睇到今次嘅旅程嘅相啦，同埋 reels。太好啦 I mean, look at all the mountains, man. It's really magnificent. Well, there really is no better combination than this. 我呢邊冇嘢睇喎，依家咁啱啊！我哋咧依家前面會有個中途站先嘅，係啦。過咗個中途站之後咧，應該會轉一個大啲，要企喺度嘅纜車，就再上山頂隔離嘅一個站先，再行上山頂嘅。咁今程嘅纜車咧就大概半個鐘度。好笑我想講咧，係咪得香港我哋呢一 team 係會用 Klook 呢個字？其實其他人係會叫 Klook 咯。冇錯，琴日嘅 Welcome Dinner 裏邊咧，我哋已經係明察暗訪過，咁佢哋都係話咧，其實我哋都係主要係叫 Klook 嘅。咁啊，得我哋香港就有啲獨特嘅發音啊 ，Klook 嚇。Chinglish。我哋嘅特別嘅文化嚟㗎，唔好理啦嚇，我哋係叫 Klook 啦，唔好理。But you're doing a great job. I mean, you're taking the phone and you're talking. And I don't understand, but I think it's very nice to watch the video. 我哋到咗中間呢個站啦。相信咧，大家嚟瑞士之前咧，都應該喺 IG Reels 咧見過有人玩一啲好長好長嘅滑梯嘅。而呢一條滑梯喺邊度咧？就係喺瑞士呢一個 Mount Pilatus 啦。佢就係瑞士最長嘅夏季滑道，足足有1359米嘅。咁呢一條滑梯咧就會喺夏天嘅時候開放啦，但係都唔使擔心，你都會見到好靚嘅山景啦。而有啲山咧，其實喺最高點咧都會有雪嘅，所以景色咧真係非常之靚。你而家睇緊呢條片咧，就係我朋友咧喺夏天嘅時候咧喺 Mount Pilatus 度玩嘅呢一條滑梯啦。而今次我哋嘅行程咧，因為係 Klook 安排啦，所以我哋就冇玩到呢一個滑梯，咁就有個藉口咧，下次再去啦。俾個 tips 大家，記得咧喺網上面咧早啲買飛啦。而第一時間咧到 Mount Pilatus 咧就可以即刻落去玩滑梯，而由最低嗰度咧玩翻上最高。因為山上面咧就會有好多唔同歷奇嘅活動啦，有啲繩網陣，亦都會有 zipline glider 呢啲活動嘅，所以你哋可以好好咁樣分配你哋嘅時間啦。究竟邊一樣你哋必玩嘅就去玩咗先啦。而琉森呢一座 Mount Pilatus 嘅山咧，有另一樣最出名嘅咧就係呢一個全球最陡峭嘅磁軌列車。咁佢有48度嘅斜度啦，而佢成個車廂咧都係打斜嘅設計，連啲凳咧都係打斜嘅。而如果想搭呢一架列車嘅話咧，可以喺 Klook 度一早買咗 Swiss Travel Pass， 以半價嘅優惠咧去搭呢一架嘅磁軌斜道列車。而講到 STP 就係嚟瑞士必定要買嘅一張交通票嚟嘅，係跟翻你去幾耐嘅日子啦，揀翻你坐咩 class 啦，而去定價嘅。而呢一張 STP 咧
真係分好多嘅細項。我會放 Klook 條 link 咧落去 info box 啦，咁大家就可以詳細睇下咧佢呢一張 pass 咧係包啲乜嘢。官網上面咧有晒唔同嘅圖表啦，話俾你聽咧邊一個列車包，邊一個纜車係包，有邊啲係免費，有啲邊啲唔係免費咁樣嘅。但係呢張 pass 咧實在太複雜啦，之後嘅影片咧再同大家分享多少少。但係呢張 pass 都係嚟瑞士一定要買㗎啦。而家驚奇隊長即使喺呢個山峰上面，仍然努力不懈咁樣用緊佢個電話剪緊呢個 IG Reels，同埋出呢個 IG Story， 因為咧務求咧就大家即時可以見到咧我哋當日係做咗啲乜嘢啦，同埋都要 tag 翻相關嘅 parties。呢個就係我哋 Klook 呢個 trip 嘅工作啦。好，黎生就翻去做嘢。黎太翻去做嘢。喂，我哋而家行入嚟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大型嘅 cable car。哇！呢個大好誇張啊！大馬學影。嗱，而家影緊打橫嘅 B-roll 啦，同埋咧打直嘅 IG Reels 嘅。係，你睇我哋成日都雙飛。哇！又橫又直，大佬幾長啊！我覺得呢個 view 好啲，未必一定要坐落下邊，因為我要將呢個框影入眼簾。好正，好靜噶嘛呢度。你大聲啲啊！你中意嘈啊嘛！你唔好再誣蔑我啦嚇！我覺得你好唔尊重我。你中意熱鬧啲啊嘛，唔係咩？睇睇，我摸啲漂亮的家伙。我哋反應包，咦？真係好靚啊！真係好靚，真係好靚。有咩形容詞？快啲學富五車嘅你有咩形容詞？美輪美奐，震撼，震撼。氣勢磅礴，氣勢磅礴係。舉世無雙，舉世無雙。哇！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啦。其實呢一個程車咧就大概係10分鐘度嘅，咁就面向住咧呢個 Pilates 呢個山上去啦。哇！我哋嚟到一個終點站啦，就係一個類似 visitor centre 咁樣嘅嘢，前面有標賣，入面標賣，跟住呢邊就一覽無遺咁樣睇晒成個山景啦，跟住要行路上山頂嘅。我哋陣間會去嗰個 top 嗰度咯。係啊，好誇張啊！得啦，要影翻景先啦。Ruby 唔夠靚啊，比起呢個冇計啦。哇！可惜今日咧都係有啲霧啊，有啲雲啊，就唔係陽光普照，如果唔係仲會靚到不得了。哇！瑞士山區費，而家就係變咗瑞士山區費啦！哇！黐線，心曠神怡，開始有啲凍喺呢度。喺呢度有啲微涼啦，微涼。哇！好香啊啲空氣。係啊，瑞士山區費原來唔係吹水。好誇張啊！係啊，由香港費變成瑞士山區費。哇！其實而家天氣啱啱好喎，即係佢凍得嚟，但係唔係超凍、超大風咯。係啊，同埋今日冇咁曬都係好嘅，咁唔使曬到乜都睇唔到。係，你見我哋都唔使戴超期已經睇晒咗。好正啊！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係9月頭嘅，叫做呢一度嘅夏天啦。咁雪景咧確實係未有咁多嘅。冇錯。係啊，但係咧對於旅遊嚟講咧就冇咁辛苦咯，即係唔會話好凍又好大風或者好熱咁樣，就係啱啱好嘅，好宜人嘅天氣，舒服咁樣。哇！哇！好誇張。真係靚到癲喎！真係好誇張。Then a bit flat again, and the last part you need to be a bit more careful and watch your step. Good. 哇！少少可怕。你專心望住條路得㗎啦，老婆，你唔好亂咁回眸啊！你又驚。哇！我要望路啦。係咁嘅，啱啱咧，我哋靚女導遊姐姐就講咗話點解呢度會有個窿喺度嘅 bunker，咁其實就係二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其實咧瑞士周圍咧都係俾唔同嘅敵對國家包圍住啊，即係如果德國入侵嘅話咧，就全部人都會匿入啲山入邊。慢慢行埋條路局再講。係啊，咁所以咧點解仲會見到好多呢啲 bunker 喺度？所以如果萬一有事咧，成個國家嘅人就係匿晒入啲山入邊。但係上到嚟只能夠講話係非常之靚，你睇下嗰邊，靚到無話可説，就好似一幅畫咁樣。然後呢個時候，我有啲肚餓。好想食啲暖粒粒嘅嘢。呢個位都有啲凍嘅，我諗都係10度左右啦，喺呢個山頂度。咁而家係9月啫，咁所以如果冬天嚟真係會好凍。係，你睇路啊你，我冇咗你唔得㗎。錄埋呢句 OK。OK， 你真係睇路啊講真。知就得啦，係啊，所以我揸。繼續行上去，呢度係有幾多海拔啊？啱啱見好似有2100幾米都。係啊。
我講唔到嘢啦已經。Ruby 姨姨已經係行呢幾步路，已經頂唔緊。哇，好鬼靚！耶！哇，好攰啊！不得了，已經嚟到2000米嘅高山，已經係十分之大嘅成就。冇錯。好彩我帶一條蕉俾你食嘅喺個酒店度。都真係。哇！呢個 trip 咧都係帶一啲不一樣嘅面貌俾大家睇。非常之靚，我而家帶大家直擊睇下而家 Ruby 行嗰啲路係點啊！導演你冇事啊嘛？導演而家咧，哇！好高嘅真係，好驚。其實導演係有啲位高嘅，而家呢度係超級高。又未去到貴高嘅，但係去到咁高嘅山脈嘅時候，係我諗唔到唔少都有少少驚係嘛？啲石路都有啲陡峭，好多都有啲欄杆啊、wire 喺度，咁都一定有嘢捉住嘅。上面啊，到頂啊，快啲啊，係啊！就有個大灘影相位啊！我俾大家聽，我哋真係行到啦。佢嘅志志已經跑過去啦，同大家一齊上到嚟啦！耶咩咧？驚奇隊長耶！有咩發表啊？驚奇隊長發表就係好多人嘅，其實呢度係。其實呢度好多人。哦，大家都一齊登咗呢個峰啦！講嘢。瑞士真係全部山都係靚到不得了，覺得投胎頭做瑞士人真係好幸福。講咩啊？可惜我哋唔係，不過唔緊要，都可以帶大家去睇下嘅。我哋而家係去玩呢個啊！Dragon Glider 唔係上面嗰個，放心，我哋係去玩呢個比較輕騎少少嘅。咁其實咧落到嚟呢一個中心點咧，都有好多唔同嘅 activities 嘅。你會見到咧都有啲繩索可以玩啦，嗰度咧仲有飛索添，係啦。然後咧我哋啱啱落嚟見到咧嗰邊咧係會玩嗰個上滑梯，係上滑梯嗰個咧係你見到好似冇乜人啦，但係其實係 waiting time 係差唔多1個鐘以上咯。係啊，所以我哋而家就玩一個稍為快少少，但係又未到好刺激嘅，佢係坐落去瀡落去咁樣咯。耶！我哋玩啊，一齊玩先。係啊，哇！我哋未必可以一齊啊，但唔緊要。Thank you！ 在森林和原野裏邊乜位？哇！呢度轉，哇！陣間如果大家喺瑞士嗰個 Mount Pilatus 突然間聽到有個女人尖叫，應該大家知道邊個啦嚇！哇！哇！咁其實嗌到癲啊！陣間咁樣平反令嚇到瀨尿！哇！哦，there we go，OK， thanks， 好啦，成功到岸啦，直擊有 Ruby 跌落嗰個尖叫嘅一剎啦。輕鬆啦，唉！笑死啊！點啊？啱啱喺上面嗰個大回環有冇嗌到成個瑞士都聽到啊？冇喎 ，thank you。竟然係唔係話真係太驚，但係我係不停自轉咯，因為其實唔係好快嘅，都幾靚嘅啲風景。耶！哇！即刻 pan 下過嚟呢邊先啦，黐線！一落到嚟，超靚喎！喂，呢度係咪要影你推落山呢個？喂，係喎，呢個係咪就係推落山嗰個山峰？我哋要影，我哋要影喎。哦，好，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坐低食 lunch 啦。Tourism Board 嘅2位導遊姐姐幫我哋買嘢食咁啦，咁我哋俾大家睇下我哋眼前嘅景色啊！3、2、1，哇！我哋啱啱我見到啲腸啦，咁呢度係 DIY，我哋要自己擺上個爐度燒嘅。咁而家咧見到呢度咧有3長1短啊，咁短嗰個腸咧就係我嘅。咁其實咧個導遊腸係你咁唔老禮，呢度嗰條你冇理。總之咧，導遊姐姐咧就翻譯唔到嗰條短嘅啡色嘅腸係咩料啊，係咩肉啊究竟？所以咧我就一諗都唔諗，我就要呢條。就係你亞洲腸係咪？係啊，我就睇下亞洲，即係唔知係咪亞洲腸啦，但係呢個未知腸係咩腸 ？OK。So let's find out what kind of meat this is. 我咧就保守啲嘢，我揀咗咧豬肉腸嘅啫。點啊？ I think it's a mixture of pork and chicken， 可能溝埋，但係都係正常。Snake bread， 正常脆脆地啊嘛。咁我試下你一個。切得唔好呢度得啦，唔該晒，唔使餵啦。好啦，我哋已經食完瑞士腸㗎啦。留意翻啱我哋落山嗰下咧，嗰個 Dragon Glider 咧，門票係冇包㗎，要另外自己買飛㗎，知道冇？到一場嚟到咧，都會想玩呢一啲戶外嘅活動啦。咁其實咧喺上面少少咧有個客服中心咁樣，你都可以揀你想買啲乜嘢門票啦，去玩咩嘅。咁如果你哋一家大細或者情侶嚟嘅話咧，上面有歷奇嘅活動啦，有飛索啦，所以都幾正咯。望住呢個 feel 係好正咯。今條片嘅瑞士留心 vlog 咧就去到呢度啦，仲有好多唔同嘅開心片段啦，行程仲有資訊咧帶俾大家嘅，但係片太長啦，已經30分鐘啦，唔經唔覺。咁我哋下條片見啦，繼續同我哋一齊去旅行。
Look at. Oh my God, you dress so well, but you hot? Yeah. Ron. สวัสดีค่ะ 안녕하세요. ยินดีที่ได้รู้จักค่ะ นิดหน่อยเก่งมากค่ะ โอ้ for short travel how about you No, that's it. 而家俾大家睇前面嘅景色先。 Ruby 粒水嘅關係，咁我走先啦。老公，我想食 M 記啊，幾錢啊？係好似我以前香港有出現過至尊漢堡嘅。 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Ruby 同 Benson。上一集我哋就到達咗瑞士琉森，仲上咗 Mount Pilatus。今集我哋就由琉森去 Interlaken， 同大家分享下究竟頭等艙嘅 STP 值唔值得買呢？帶大家一齊去駕駛艙望呢一個超靚嘅景色，然後一齊行下 Interlaken 呢個小鎮。最後同大家分享喺瑞士原來都可以玩好刺激嘅活動。咁我哋即刻開始。首先翻去第二晚，我哋全部8對嘅情侶，再加主辦方 Klook 瑞士旅遊局。而家我哋一齊行緊去碼頭，搭一架接駁船，然後上山去一間5星級嘅酒店食晚餐。Look at. Dress so well, but Ron. Can we film together? Yeah. สวัสดีค่ะ 안녕하세요. ยินดีที่ได้รู้จักค่ะ ฉันพูดภาษาไทยได้นิดหน่อยค่ะ นิดหน่อยเก่งมากค่ะ We need to board the สวยมากสวยมาก Nice to meet you. We need to get on the boat. Yeah, because I love Thai. We travel along to Bangkok and Chiang Mai. Try to start to learn Thai. Yeah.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too. It's so hot. Oh, in Hong Kong, you mean? It's so hot. Wow. Yeah. Yes. How's your Thai? But I don't speak Thai. สวัสดีครับสบายดีไหม สบายดีไหมไปไหน I know Peng is expensive. ชานมเย็นหวานน้อยนี่ He's so happy ชานมเย็นหวานน้อย yeah How about you I just watched 1 hour video to introduction to Thai. Momo. 我哋而家上咗船啦，點解咧？我哋行完山之後咧，翻咗去休息啦，終於叉翻電啦。on board 嘅時候咧，就見到泰國人好開心啊，終於可以 show off 自己少少泰文。係啊，對家都感到十分之驚喜啊！冇錯，我好開心啊！原來佢哋會覺得你學佢嘅語言好開心咯。我諗所有國家嘅人都一樣嘅，即係香港人見到其他人學廣東話，你都會好開心。上咗船之後咧，我哋而家去緊一間5星級嘅酒店啦。我哋會食晚餐，咁嗰間酒店咧就喺個島上邊嘅，個 view 咧係好靚嘅，望住流心湖啊！而家俾大家睇前面嘅景色先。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島啦，我哋就會搭後面呢一架電車，就去個靚酒店度食嘢啦。而家出發了。親我哋瑞士旅遊局嘅朋友同你講咧，其實呢個酒店咧，除咗係呢個柯德莉夏萍結婚嘅地方啦，喺一段時間之前，咁另外最近咧都有啲特別嘅事喺呢個酒店度發生嘅。烏克蘭嘅和平會議喺呢度發生嘅，咁所以就好多各國嘅政要啦，都喺呢度出現過喺最近呢幾個月嘅事。係啦，咁當然而家就過去啦。咁個和平會議係點樣就唔詳細講啦，去翻我 channel 度睇啦。佢成日 sell 下佢嗰個 channel。係啦，冇錯。好，我哋出發。呢啲作狀嘅 shot 先。作同山地嘅朋友講 hello。山地朋友，係啊。我哋係咪有提及過咧？其實好多個 couple 咧，佢哋通常都係營運呢個 IG 同埋 TikTok 嘅，係少有嘅 couple 係會做埋 YouTube 咯。係啊，其實唔知點解我哋咁傻豬繼續做啲咁長嘅片咧，已經。好傻豬啊！所以大家見到我哋咁傻咧，亦都帶大家一齊去旅行，咁麻煩訂閱我哋嘅 channel。係啊，因為其實我自己真係都幾深感受嘅呢幾日，因為咧我見其他 couple influencer 咧，其實佢哋好多時都係攞電話就可以完成嘅拍攝，全部直到影片，得我哋咁多器械咯，行到邊咧都要喺度撈住機咁樣咯。係啊，跟住佢哋就會覺得哇好奇怪，點解我哋咁忙嘅？即係我哋又用 DJI 打橫，跟住我又用電話打橫，用啲 B-roll 咁樣。不過我哋香港嘅 YouTuber 就加油爭氣，繼續做長影片俾大家睇。我哋係真實係 YouTuber，係。
我哋而家咧係開緊呢個謎語啊，睇緊咧聽日嘅 activities 喺邊度。 From Towers High to Bridges Old, explore the city. Here is lore, where history meets modern at every door. Guided city tour. Hey, I like it. There you go. City tour. 咁啊睇下啲 history 啊，可以多啲經講啊，係嘛？ Hello， 大家好，今日係 Day 3啦。我哋今日咧就會有一個 walking tour 嘅，咁就了解下紐森咧究竟有啲咩歷史嘅景點啊咁樣嘅。前面嘅 Chapel Bridge 係一個有幾百年歷史嘅橋啦，咁曾經係個城市嘅 fortification 嘅一部分嚟嘅。600年前就已經係啊，相比起呢個城市嘅歷史，暫時咧我好留意到咧，我哋嗰位瑞士嘅導遊咧，真係好似哈利波特入邊一位教授嘅樣。我冇記錯個名叫芽菜教授，就係教草藥學嗰位教授。係真係有啲似。或者似其他教授嘅話，歡迎大家留言話俾你聽 ，OK？ 我一陣影多啲佢嘅 footage 俾大家睇下。 These are really special birds, the so-called alpine. They make their nests up there, and they fly to Africa, Turkey, every southwards each fall, and they come back each spring. That means when they fly around here in spring, we know, okay, spring just began. 我大家聽完芽菜教授講嘅嘢，驚唔驚入到啊？一崩起喎真。我哋啱啱唔係聽呢啲嘅 by the way。個導遊話咧，呢個 fountain 啲水咧係由 Mount Pilatus 直接流落嚟嘅，咁所以而家咧團友啊好興奮咁走去斟水，究竟飲完之後咧係咪會令人心曠神怡，可以有呢個瑞士山區肺咧？啊！依家到秦國嘅同胞都係俾個男人飲嘅，啲嘢揾佢試先。咦，佢好好笑啊！我想睇下佢嘅 acting。我睇呢個秦國。挑戰你啊！挑戰你啊 ！OK， 快啲！哇！喂，你一次影到啊！哇 ！Be careful！ Yeah， this is beautiful。Lucky， 爭少少跌咗電話。好彩係個水樽啫，係啊，整個英文未定嘅樣。好彩啫。咁我頭就講呢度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壁畫啦。咁咧，我哋對呢個餐廳嘅認知咧，就係我哋俾咗72蚊瑞士法郎食2碟餸嘅。咁啊，大家記得嚟呢度影相好啦，就最好唔好喺呢度食嘢啦，知道冇？琴日嗰個博物館啦，跟住隔離係火車站啦。咁咧，跟住呢個係 Ruby 啦。啊！後面崇山峻嶺，多麼的漂亮。咁其實我哋行上咧就係睇呢個紐森城嘅城牆啦。咁咧就1406年已經起㗎啦。咁啊，但係一路都冇用過嘅，因為瑞士一路都冇俾外國入侵過啦。所以都係食花生係啦。好。哇！你睇下佢兩個心心喎。係咯，一巨型心心啊！耶！我真係好開心啊！我幫你揸住啊！耶！你快啲整個大心先。噔噔，大心心大 Ruby。我講後面嗰個紅寶石啊嘛。係啊，後面嗰個係大 Ruby， 你呢個係小 Ruby。係啊，係咪好少咧？好啦，拜拜啦！我哋嚟咗呢個酒店下面打卡。不過呢個 view 真係最靚嘅，即係呢個位係好靚。大家想睇成品嘅話，就去我哋嘅 IG 度睇啦。哦，好啦，我哋而家咧準備就會去 Interlaken 啦，咁咧就會上呢一架列車。India, Hong Kong, Malaysia, Singapore. Yes。瑞士嘅列車咧係非常之準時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會登上呢一架列車咧，準備咧去 Interlaken 啦。咁今次咧我哋搭嘅咧就係 First Class 啦，係非常之正嘅體驗嚟㗎。街啦，佢就話俾我哋聽咧幾多分啊，可以對外咧出邊影到咧呢啲嘅風景嘅。係。咁陣間咧我哋就帶大家睇呢啲風景啦。好嘢！不過而家要講上車先，而家好緊張啊！佢哋期待一間見到啲好靚嘅風景嘅。同埋咧都真係非常之榮幸啦！咁啱先咧喺車站嘅前面咧係有一個牌咧寫住 Creator 啦。就寫住唔同語言嘅歡迎咁樣咯，係有繁體字㗎。呢啲識嘢。So we can sit here first. 呢個火車並唔係一般嘅火車咁簡單，上面係有啲天窗喺度，好光猛。係啊，跟住個位又好闊落。佢哋咧係有邀請埋一啲 musician 同我哋一齊啦，係陣間會奏樂㗎。
係咯，今次猛料啊！係呢一架就係全景列車，佢個名叫做 Luzern Interlaken Express。顧名思義就係由劉森開去 Interlaken 嘅。由於瑞士咧真係有好多小鎮可以去玩啦，火車咧就係最主要嘅交通工具嚟嘅。呢一架就係特別在佢可以360度見到好靚嘅風景。基本上你去瑞士嘅主菜咧就係搭住火車、纜車睇風景啦。其實咧呢度見任何嘅景咧，你都會哇哇聲，你都會覺得非常之震撼啦，美輪美奐，所有嘢映入眼簾咁樣嘅。你就嚟咧，其實唔需要特登去刻意咧去揾邊一個 point 咧，都已經覺得好哇哇聲咯。第一陣間咧，佢話俾我哋聽咧，有邊一個時間，譬如2點25分嘅時候咧，就會望一望出邊咧，就會見到非常之靚嘅景，就係 exactly 呢一張圖嘅景咁樣啦。所以我哋非常之期待。而家咧，佢哋就話望呢一邊係最靚嘅個景咁樣，就真係想俾大家第一身去感受下咧，我哋睇到嘅景啦。咁呢一架列車咧，其實喺個 Swiss Travel Pass 度咧已經包埋咧會可以坐到噶啦。所以如果大家咧去瑞士玩嘅話咧 ，Swiss Travel Pass 係一定要買嘅。咁至於咧你想買頭等艙咧，定話是係2等艙嘅話咧，就大家可以因人而異去選擇啦。我自己十分建議呢個頭等艙，因為啱先咧行過去 Second Class 嗰度咧，就真係冇咁大塊玻璃咧俾你望出去成個景。咁你嚟得喺瑞士嘅話，其實都非常之建議咧有呢個大嘅玻璃咧，一覽無遺啊，將所有嘅山景咧盡收眼簾啊！望住列車嘅呢一邊咧，就會係一陣間嘅河景啦，同埋山景嘅，你連埋喺同一個 picture 入邊咧，所以係非常之靚。咁我哋而家就等緊啦，第一 set 嘅couple 咧，陣間會去車頭咧度影一個全景啦。咁然後咧第二 set 咧就係我哋可以入去影嘅，係啦。咁其實呢度咧已經非常之靚㗎啦，美輪美奐，係咯，美輪美奐。不勝收。佢哋而家咧就可以行入去車頭嗰度影相啦。咁我哋嘅使命咧就係將呢個畫面帶俾香港嘅觀眾。希望大家咧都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G 啦。咁咧好多關於瑞士嘅 story 咧都會擺翻喺下面嘅 highlights 度嘅。哇！有牛啊！哇！出面啲風景好靚啊！好靚啊！蚊柴，蚊柴。喂，好啦，而家咧時間嚟到2點34分啦，我哋差唔多咧就要入去啦，因為咧我哋要 catch up 呢個2點44分嘅呢個景啦，而嗰個景咧叫做 Lake Lungen。係啊，大家點樣記咧？龍眼。呢個龍眼湖啊！龍眼湖就係我哋嚟緊要入去，我而家即刻入去啦。係啊。我哋而家入咗嚟頭等車前面嘅駕駛艙啊，嗰個景係非常之靚啦。點解咧？因為咧 Key Visual 上面咧印有呢一個嘅景咯。Thank you， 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陣間會見到嘅景啦，就係 Lake Lungen 啦。係啦。係啦，將會咧進入呢個 Key Visual 入邊嘅。冇錯，咁我哋希望可以 capture 到差唔多同呢一幅相差唔多一樣嘅角度。嘅角度。係啦嘅角度。咁我哋就會 imagine 下，我哋咧就喺呢一架列車上面啦，指一指。車頭。係啊，車頭係啊，咁我哋就會望到呢一個景啊。好誇張啊！咁我哋轉出嚟咧就會開始上山啦。我未算鐵膠，我係比較機膠咯，係。係啊，飛機膠係。係，但係又未去到話超級膠咯，中意咯。但係鐵都係好有滿足感。我哋已經進入緊呢一個咧，頭先見到嘅湖啦，哇！非常嗰個全景靠你啦，哇！好誇張啊！哇！老公呢個就係我哋嘅度蜜月啦。係啊！哇！哇！靚到誇張啊 ！Imagine 大家，我哋而家就喺一本雜誌上面啦，就係坐住嗰卡嘅列車，然後經過呢一個咁知名嘅 Lake Lungen。我覺得咧靚到好似唔係真實一樣，因為咧嗰個湖咧係藍到綠到咧，係我淨係見過人工嘅水有咁綠嘅啫，但係呢度點睇都唔會係啦嘛，所以真係覺得人間仙境一樣。如果佢哋俾我嘅話，我一定會跳落去游水。好靚啊！瑞士嗰個獨特嘅地貌真係好大一定度揾到啦，因為佢有咁高嘅山，跟住有好多茂密嘅森林，有咁靚嘅湖，但係同時間咧有人住嘅喎，即係見到山坡上面咧成日都有啲平房啊、啲小屋喺上面有人住嘅，但係佢又冇破壞嗰個山景，係啊，咁所以係有個好靚嘅畫面出到嚟。Sorry。
到咗 Interlaken 啦，我哋坐咗大約半個鐘火車啫。係咩咁少咋？係啊，就喺我哋好靚嘅風景陪伴之下到咗 Interlaken。冇錯，而家咧就應該去酒店 check in 啊。冇錯。哇 ，Interlaken 真係好靚啊！已經係哇飽餐一頓啊，淨係睇啲靚嘅風景已經。飽啦。係啊，飽飽豬啊！耶！攞翻行李咯。好啦，我哋已經到咗 Interlaken 嘅酒店啦。哇，OK 喎。好新淨嘅味。哇，好舒服喎。正啊正啊！依間。呢個光猛啲多出嚟。依間好好多喎，呢間。紀念品。揭曉呢個係 Interlaken 嘅禮物搞笑。紀念價值啊！信封入邊咧就係一排朱古力，然後一個 pocket guide。有本小冊子，哇，好攰啊！我哋啱啱坐完 cruise，啱啱 check in 完之後咧，擺低咗啲嘢，即刻，哇！呢個真係要講一講，喂，俾大家睇，我哋唔小心挖咗，但係你見到上面已經有啲滑翔傘咁咯，上面有一點喺度。我都想玩啊！終於可以有時間咧，自己出嚟行下啦。呢個 Interlaken 嘅小鎮啦，冇錯啊！咁其實 Interlaken 呢個小鎮係一路都好出名，係旅遊勝地同埋去滑雪啊、度假嘅地方嚟嘅。咁而家咧，我哋一路行就一路睇下有啲咩我哋係見到咧，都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哋今次嗰個酒店係比較近 Interlaken West，咁其實我啱啱睄到咧喺 Lucerne 度出嚟嘅觀景列車啦，終點站咧平時應該係 Interlaken Ost， 即係東站咁，即係有兩個站，咁所以就得個 GG 係啦。講多樣資訊咧，就係啱啱咧嗰間酒店咧就叫做 Essential by Dorrance。冇錯，咁如果你 book 嘅話咧，我頭先望過價錢咧，就係大概200蚊瑞士法郎嘅。我哋係咪要買手信啊？呢個就係牛鈴咯，呢個就係牛啷咯。有咩事，老婆你掛喺個頸度，我就可以揾到你啦。哇，好聽喎！俾大家聽下佢嘅聲先。係啊，琴日咧行山嗰陣時就係聽到呢啲聲喺個山度。牛啷啷。有大啷啷喎，喂，呢個可以你。呢個仲似真係嗰個啷啷嘅聲。入到嚟睇下呢個瑞士嘅朱古力粉。係14.9。呢間 Souvenir Shop 超大，有好多衫好多帽，有好多朱古力。呢個連埋個杯一齊買喎，個朱古力係50蚊一塊朱古力啊！而家你呢個白燕仔喺度做咩？冇，呢個都係咁啷啷啷咁樣。其實我都覺得我哋應該買一個㗎，紀念下都好嘛。唔知大家有冇咧呢個習慣去解鎖一個新嘅地方咧，都會買磁石啦。之前一直去嘅所有獨遊嘅旅行咧都會買啦。今次都買咗呢個 Interlaken 嘅瑞士磁石，因為你喺留心嗰度咧揾唔到啲好靚啦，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唔錯，夠簡潔。升威6.9瑞士法郎，買個紀念。我覺得佢哋咧呢啲復古宣傳漫畫風嘅 postcard 係好有味道，係分分鐘咧同嗰啲真係靚相咧不相上下，幾正。佢有埋呢個愛的迫降嘅碼頭，但係咧你覺唔覺得咧呢啲畫出嚟嘅咧，始終冇嗰種真實性。真實呢度咯。真實嘅，哦。我啊覺得畫出嚟嘅靚啲啦。係，好似畫出嚟嗰啲靚啲。嗱，真實嗰啲喺度啦。咁好似畫出嚟嗰啲靚啲喎。係咯，畫出嚟嘅好似更加有味道，認真。見到咁多靚嘅 postcard 咧，都順便同大家講少少先啦。其實咧喺瑞士間唔中咧都會見到啲 postcard 或者妙思人會有見到呢個 Helvetica 呢個名嘅。咁其實呢個名都係講瑞士啦，咁就係拉丁文嚟嘅。咁呢個名係邊度嚟嘅咧？就係以前羅馬帝國嘅時候居住喺瑞士嘅地方嗰啲人咧，個名就叫 Helvetica。Helvetica 咧後尾就曾經有一段時間成為瑞士嘅國名嘅，就係拿破崙征服咗瑞士嗰段時間。咁到而家咧佢個國名個拉丁文嘅 version 都係呢個 Helvetica， 係啦，咁所以就係呢個都係瑞士咁解。Benson 咧已經去咗呢個 M 記啦，咁我哋都去 M 記睇下先。老公，我想食 M 記啊，幾錢啊？其實咧，我呢度發現到有啲嘢咧，我以前好中意食嘅。呢個咧係好似我以前香港有出現過嘅至尊漢堡嘅一個細嘅餐咧。首先嗰個 ketchup 我要 additional sauce 我要加錢啦，咁跟住我揀嘢飲咯，14個幾一個餐，83蚊到啫，差唔多啦。咁由以前90幾蚊去到而家100幾蚊。哦，瑞士嘅餐單咧係有呢個深深嘅冬甩，仲有唔同款式嘅冬甩 KitKat 冬甩好正喎。係咯，跟住啱啱上面有個呢個 M&M 嘅麥旋風。啊，好吸引啊！40蚊一杯麥旋風啊！點睇？我哋而家咧就行緊過去山頂嗰度咧食嗰間餐廳，係啦，然後發現咧呢邊嘅大草坪就係我哋做咩咧？滑翔傘嘅旅客咧就可以喺呢度降落啦。我哋而家上山啦，其實都有啲驚，係咁樣㗎，佢一直咁樣扯我哋上去啦。而呢條鐵道咧係已經1980年起咯。哇，
好高啊，同埋好凍啊！而家堅係開始凍喎。老公，好驚啊！我哋冇事，我哋平安啊！係啊，你快啲着衫啦，屌！好誇張啊！佢俾咗呢件衫我，因為老公真係偉大啊嘛！前面係一個新出去嘅觀景圖嚟，哈德觀1323米。係我哋呢個特約嘅講解員。咁而家咧，我哋就喺呢個哈德觀呢個地方啦。咁上面有個餐廳，咁咧就係 Interlaken 最高嘅地方。咁所以望落，哇！已經咧連續幾日咧用晒啲形容詞啦。咁我哋本身亦都唔係好多墨水啦，所以已經形容唔到個幾強大啊。咁呢度咧仲有個細啲嘅Jungfrau啊，Jung就係年輕啦，Frau就係女仔咁啊。所以就係少女風啦，咁就係歐洲最高峰啦。其實咧見到咧俾雲遮住咗啊，可惜係啦。如果唔係，再 zoom 近啲啊！係啦，其實係 zoom 得近啲有個窿咧，見到有啲冰川喺嗰度。咁啱啱咧，我哋親切嘅導遊哥哥啊，又同我哋解釋翻啦。我哋啱啱見到最高嗰係少女峰啦，就係呢個 Jungfrau 就係4158米。係頭先佢已經認證咗咧，係一個正確嘅發音嚟嘅。Jungfrau係正確讀音嚟。咁但係咧，其實好多遊客咧，一般唔會真係去到最山頂嗰度啦，可能會去到山頂附近一個矮啲嘅地方咧去影相。咁就係呢個 Jungfrau。係啊，我呢個，但係咧佢話咧好多人都發唔到音啊，所以一般就會叫少女峰就算數。其實係呢個地方先係好多人去到影相嘅地方。我哋出啦。係啦，咁樣準備食飯。早晨，我哋而家已經喺新嘅酒店瞓咗一晚。我而家精神咗少少，要應付今日嘅行程。而今日嘅行程就係是但。sorry， 今日我哋去邊度？我哋會去 canyoning 啊，就喺啲溪流之間啊玩溪槓啊、跳下水啊、跳下潭啊咁樣嘅。咁所以就都係啲刺激嘢同埋啲會落水嘅活動嚟。好緊張啊！因為尋晚咧，其實我哋每一 pair 情侶咧都要喺度揭開咧，我哋究竟今日去邊啦？大家去嘅地方都唔同㗎，每個國家嘅 couple。咁我哋咧就抽完咗一個好刺激嘅活動，就係呢個溪槓啊！非常之擔心自己嘅身體健康嘅狀況。而家係啊，而家做嘅嘢就係要拉筋。咁我哋就會去嗰個基地度咧，去換翻套落水嘅衫嘅。係啊，好緊張！今日嘅天氣仲要稍為比琴日凍咗少少。係啊。好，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出發啦！少少落雨，但係佢話落雨係 OK，唔知我 O 唔 OK？哈哈。我哋已經到咗呢個 centre 啦。我哋陣間再玩呢個。應該係呢一個係啊。小驚。哦。我未 expect 我陣間會咁樣玩 moderate 同埋 wild， 喂，點解我哋唔係呢個嘅？哎呀，你煩啊！你自己玩呢個啦，我玩呢個得㗎啦。你可以玩 bungee jump 啦，可以玩呢個 swing。啱啱咧佢有講呢個咧 bungee jump 咧係一個 gondola，即係喺個纜車度跳落嚟。哦，呢個係另外一 pair 情侶抽到嘅，一個類似快艇咁樣。哇，好多活動喎！係咯。所以其實瑞士有好多啲戶外活動可以玩㗎，唔一定淨係去最知名嘅景點啊、行山咁樣㗎。咁啊，長曬都係180蚊瑞士法郎，即係大約1,800蚊以內咯。冇錯啦，呢一間喺瑞士搞 outdoor 活動嘅機構咧，正就係叫做 Outdoor。呢一本嘅 catalog 咧已經有晒咧喺瑞士可以玩到嘅刺激活動啦。而我哋今日會玩嘅咧就係叫做 canyoning。呢個溪槓嘅活動咧係分開3個 level。我哋今日咧係玩初階嘅 level，俾我哋體驗下嘅。其實除咗一啲咁激動嘅活動之外咧 ，rafting 咧都會有分3個 level 嘅。而最入門嘅 level 咧就係叫做 family rafting， 真係可以帶埋小朋友一齊玩嘅。而 Outdoor 佢哋會提供晒所有嘅頭盔、防線嘅鞋、全套嘅保護衣、救生衣，基本上咧你只要帶一條毛巾、自己嘅內衣褲或者泳衣着喺入邊就可以噶啦。Jacket, normal fit. Yeah, it doesn't have to be super big, but also not super tight. 各位，我已經完成咗呢一個 canyoning 啦，耶！好開心，我已經完
完成咗啊！哇，對於我嚟講，能夠咧完成咗呢件事，我覺得自己真係好叻咯，又 push 多一次我自己嘅 limit 咯。雖然咧呢個聽落去咧好似冇 paragliding 咁刺激啦，但係其實一路咧你喺嗰個 canyon 入邊，你跳落去啊或者上落去咧，你要自己做。係啊，即係自己行出嗰一步咁啊，都係一個好唔同嘅體驗嚟。先講翻咧，我嘅狀態琴晚非常之差，同埋琴晚咧去開箱呢一個地點嘅時候咧，本身見到人哋人哋有得玩滑翔傘，自己冇得玩，好似好慘咁樣啦。但係咧，本身佢問我哋咧會唔會驚高啊、驚水啊、識唔識游水呢啲嘅，我哋都話我哋報自己係全部都係最勁嘅攞嚟啊！係啊，最勁嘅 level 咁樣啦，所以佢就安排咗我哋玩呢個 canyoning 啦。喺瑞士咧，所有見到嘅山啦、水啦，全部都係好靚啦，同埋河水係冰冰凍凍啦、清清涼涼咁樣啦，又乾淨又舒服啦。你會見到呢個壯麗嘅山河同埋水啦，你嚟到呢一度先玩到咯。係啊，同埋咧啱啱再同 paragliding 啊啲空中活動比較咧，呢個溪港咧係真係走入去瑞士最靚嘅山同埋樹林入邊，你就喺入邊望住哇壯麗嘅河山咁，直接潛落喺水度，啲水係晶瑩剔透，藍到不得了。相比起我哋腦海中嘅一啲山水咧，係完全兩回事咯。嗰啲水係清澈到你會見到嗰啲石咯。因為始終海咧係海水，你一定要上岸之後你係咁再清潔。我哋啱啱哇，完全係勁舒服好浸，佢一日休翻條褲好正啊！同埋佢係淡水咧，佢唔會有鹽嗰種辛苦黐粒粒啊棘住感覺啦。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嘅影片嘅觀眾知道咧，我係上次潛水嗰件事咧令到我非常之唔開心。我原本都會有少少 hesitate 咧，對於關於水嘅活動咁樣。今次仲要咧係攀山涉水，係 exactly 係會攀石同埋即係摸着石頭過河，同埋真係會跳落一啲小崖咁樣啦。咁中間咧有好多唔同嘅瀡滑梯啦，你真係要瀡落嗰啲溪澗度啦，然後都會有2-3次嘅跳啦，你就要鼓起勇氣跳落嗰個小湖仔嗰度嘅，係啦，沿住石崖邊咧度爬落嚟嘅，係啦。咁呢一連串嘅活動咧，我本身都有啲驚嘅，但係今日玩完之後，我覺得真係值回票價，即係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值得過嚟，因為好多 YouTube 嘅片咧可能會同大家講可能係行少女峰啊，可能淨係食芝士火鍋啊咁樣啦。我哋咧嘅責任咧就係嚟呢一度話俾大家聽咧，係一個咁前所未有嘅體驗啦。除咗我哋今次咧玩呢個溪港之後咧，真係有 bungee jump 啦，真係有 skydive 啦，即係有超多唔同活動咧提供嘅。但係我覺得最興奮都係覺得自己可以解鎖到呢件事，一大班嘅外國人一齊啦。其實咧佢哋係非常之鼓勵你啦。就算見到我熬晒青啦，同埋琴日係有打定底或者病啊，唔知玩唔玩到咧，佢哋話你可以做到㗎咁樣啦。然後每一次咧去做一啲小 task，you can do more than that 咯，you can push your limit 咁樣，跟住好開心啊！即係當你做到小嘅 task 嘅時候，就會好開心咯。所以你先可以突破自己。我都係可能係適合同佢哋相處多啲，佢哋咁鼓勵性。係咯，旅程係非常之開心。係非常之開心，攞咗一啲片段先，因為其實 GoPro 啊、Insta 360嗰啲唔得嘅，但係佢哋會幫我哋記錄嘅，係啦，俾大家睇一啲精彩嘅片段啦。Nice to meet you. Bye bye. Bye bye. Thank you. Yeah, we are heading to the next. We are heading to the next location. Going to the chocolate factory. Yes. Yeah. Before that, we grab some food at the bakery, then we're gonna head straight to the chocolate factory. 點解我哋講英文？因為係咯，我哋導遊係以為我哋唔做緊乜。係啊。So happy, I did it. Ruby 對於成功生還。Before that, you were so worried about me, right? Yeah, I was. But she did it. So that was great. 好多謝佢啊，佢好又係咁即係鼓勵我咁樣啦，所以好開心。都好 recommend 咧，係同你另一半一齊嚟啦，因為大家可以多份經歷啦，同埋多份嘅回憶咁樣咧，大家一齊咧去講過啲難關咁樣啦，所以你覺得真係好推薦情侶嚟啦，應付到基本嘅體力需求嘅話咧，其實咧呢個真係好適合去做啦，好推薦咯。係啊，都真係要行山嘅，所以要有少少體能。識少少游水咯，因為可能你跌咗去個鋪度，你要即係都要蛙2下跟住企喺度咁樣咯。係啊，我哋行啦，係時候去下一個地方。我哋下一個地方咧就帶大家一齊去整朱古力啦。好啦，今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因為呢個朱古力 workshop 咧就冇乜特別嘅，就好似情人節咧用咗啲朱古力再結翻埋一嚿朱古力咁樣。咁下條片咧就精彩啦，要帶大家咧去 Grindelwald First 呢個山上面咧玩4個非常好玩嘅遊樂設施，同埋下一集已經係瑞士最後一集啦，會同大家分享翻咧瑞士旅行嘅總使費，俾一個數字大家參考下，究竟去瑞士旅行係唔係遙不可及嘅事呢？敬請留意下一集，記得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 留言話俾我知你最中意呢一條片嘅邊一 part， 想去邊度？咁我哋下一集瑞士結局篇再見。原來瑞士係可以咁樣玩嘅喎。Hello，大家
家好，我係 Ruby， 嚟到瑞士旅行嘅最後一集啦。今集嘅內容非常之豐富，首先會同大家分享喺 First 呢個山4個超好玩嘅戶外體驗。原來咧瑞士係有咁多嘢玩㗎。最後就會同大家分享究竟瑞士旅行嘅使費係咪真係想像中咁高不可攀呢？毋庸置疑咧，瑞士一直係被譽為人生必到嘅地方啦，但係佢同時間亦都係最貴嘅地方，要儲好多彈藥啦。所以咧，最後我會同大家分享下去瑞士咧大概需要嘅旅費，俾大家有個參考。究竟我需要預幾多 budget 咧，先可以去瑞士旅行呢？希望你哋都可以早啲嚟到瑞士，親身感受到呢一個咁夢幻、咁靚、咁浪漫嘅地方啦。都好建議大家咧喺睇呢一條片之前，揾翻第1、2、3集瑞士旅行嘅影片。我已經整咗一個 playlist 喺隔離㗎啦，已經分享咗關於交通方面嘅資訊，喺邊度買 Swiss Travel Pass， 要買 First Class 定係 Second Class， 順序睇埋最後呢一集啦。咁我哋即刻開始。我哋而家喺 Grindelwald 酒店超靚，然後望住後面呢座山咧就係 Eiger。我哋而家咧就上緊去呢個山叫做 First。真係唔好話我唔提你，提早咧上網 book 呢一個戶外活動嘅套票，因為咧 walk in 去買嘅話咧，好有機會係要等150分鐘以上。而且如果你手持 Swiss Travel Pass 嘅話咧，你係可以以一個優惠嘅價錢咧去加購嘅。而實際嘅價錢咧，當然就係睇官網作準啦。呢幅圖咧就俾大家有個概念，就係喺瑞士 Interlaken 同埋 Grindelwald 嘅旅遊區域。而我哋今條片咧就主要 focus 喺 Grindelwald 同埋 First 嘅。Grindelwald 咧就係瑞士阿爾卑斯山腳下面嘅一個充滿童話氣息嘅小鎮。周圍咧都會圍繞住壯麗嘅雪山啦，同埋大自然嘅美景，係真係好靚、好夢幻嘅，好似行入咗故事書一樣。而 First 呢個山咧就係 Grindelwald 其中一個著名嘅景點啦，係瑞士唯一一個可以玩齊咁多刺激活動嘅山，仲可以玩埋滑翔傘添㗎。到達咗 Grindelwald First 啊！呢度咧就係山上面可以做嘅 activities 啦。我哋而家咧就等緊玩呢一個 zip line。你望落呢度好高啊！其實希望陣間唔會太驚啊。佢都有同你講話，其實少女峰真係上面淨係得一個activities 啦。咁但係上嚟呢一個 First 嘅山嘅話咧，就會有成4個 activities 可以玩。喺少女峰就淨係得 zip line 咯，佢話呢一個 zip line。而家嘅時間咧係早上8點44分啦。我而家有少少暈暈沌沌都未瞓醒嘅感覺。真係太早啦！我哋6點幾就集合啦，跟住頭先佢講超多英文啦，講到哇好眼瞓啊，勁用心機聽咯要。好似入咗咧 Apple 嗰啲 immersive video 咁啊！俾大家睇埋呢個 highlights 啦，就係前面見唔見到有個三角形嘅位，進咗㗎啦 zoom 到 signature 嘅拍攝場地啦，佢就係愛的迫降。孫藝珍佢哋錫嘅時候咧，就喺呢個位度錫啦，就係 First 呢個山。呢度真係好靚啊，但係係啊，靚到不得了。黐線，呢度係雪山環迴立體㗎咯，有。係啊，山好哇，真係好鬼靚啊！好誇張，會唔會太癲？哇！一場緊，真係好靚，呢個 Grindelwald Fest 好值得嚟啊！真係好值得嚟。係啊，如果要有啲好刺激嘅活動嘅話，我諗嚟呢度可能好過少女峰。係啊，呢度有4樣嘢玩喎。係啦，係啊，頭先同大家講嗰4樣嘢。但係少女峰就真係可能睇到好多冰川啊咁樣。係啦係啦，呢個都睇到嘅，但係睇到 Eiger 咯，呢個山。遠啲咯，唔係話唔得嘅。即係你遠望咯，你唔使上去咯。係啊。係啊，我覺得我睇到一個雪山，我好開心。係啊，我覺得呢度已經好靚啦。OK 啊。咁佢哋嗰邊就即係準備飛滑翔傘。係啊。咁我哋就呢邊就等佢開。上面嘅 base 跟住啦，見到好遠嗰度，下邊嗰個 glider 就喺隔離。咦係喎。係咁我應該玩埋一個先。幾好啊！今日幾好天喎。係啊，好靚啊！黐線，我真係諗起我睇《Lord of the Rings》咧嗰啲全烽火嘅畫面，睇下一望無際嘅山脈。一望無際。黐線。好靚。哇！係真係除咗震撼之外，冇嘢好講。唔係咯。同埋我覺得我琴日經歷完呢一個溪降之後，冇嘢好驚啦已經。係啊，氣勢磅礴。氣勢磅礴。越嚟越多人等緊啦，呢個已經。而家我哋準備咧就要玩呢個 First 嘅 zip line 啊，超緊張啊！好驚啊！我哋而家係成條隊嘅第一個。哇！超驚啊！超驚啊！超驚！好期待啊！我哋下面嘅景色就係咁樣啦。Thank you. Now your knees on the whiteboard, feet in the air. I'm so nervous. I want to go toilet. All the way in the back. Okay, very tight. Very tight. The whiteboard, feet in the air. Okay, guys. 3, 2, 1. Bye bye. 重啲啊，所以我行得快啲。
Thank you。哇！哇，係先係毫無預警咁樣咧落去。Okay. 哇！腳軟啦真係。Oh my god！啱先係咧，佢係有俾 signal 我哋嘅。3, 2, 1嘅 Here go， 跟住就噗一聲就開始啦，直接跌落去咯。哇，好正啊！係啊，啱啱喺個雪山度滑。好誇張啊！好靚真係。喂，同埋咧講個小資訊啊，因為咧你見到 Ruby 啱啱係 hold 住嗰個 DJI 嘅，咁咧就一定要有個 safety 嘅繩，係啦，可以綁住你手先俾捉住。如果電話啲就未必得啦，係啦。幾靚嘅雪山，幾靚，黐線！喺埃及嘅雪山隔離都 zip line。好，我哋而家去就玩呢個 First Glider， 係啦，就係1.35米嘅小朋友以上先可以做嘅，咁然後仲要填個 safety form 嘅。幾開心！想幫你影啊？嚟，我哋一齊影。老公，我哋嘅動物園就喺呢度過啦。係啊！哇，黐線好誇張，我哋可以同人講話，去咗瑞士動物園。我係 YouTube 嘅物園。YouTube 嘅物園。You make sure the camera is facing forward. Facing forward. 心心。哇！我哋玩完呢個飛鷹啦，好正啊，好高可以望到成個雪景啦。而家呢個月份咧係9月份嚟啦，其實我哋上到嚟已經好凍啦，3位數字嘅溫度啦，咁10度左右咯。係啦，但係因為上到嚟咧有太陽咧先暖翻少少啦，所以真係要帶多啲即係可能貼身嘅暖包啊、heater 啊咁樣咯。喺上到係完全唔同咯個溫度，係同埋記得搽多啲防曬，直接俾太陽照住係真係會好傷咯個皮膚。所有陽光啊，全部都係比喺普通平地上咧猛2-3倍以上。係咁樣玩嗰個飛鷹咧都真係好值得玩嘅，等行時間就會比較長少少啦，但係記得大家一定要買飛 book 嗰個時間先咯。好啦，我哋嚟緊咧會玩呢一個啦，咁但係我兩隻手要揸住，所以咧我哋玩埋呢個先，再同大家拍下。If you have some problems, just ask us, okay? Or on the slope a bit, so you can just start again. Yeah, let Ruby take the lead whenever she's ready. Okay, whoa. Okay, ready to go. We'll stop in about. She will ride slowly, so yeah, we will take our time. Alrighty, let's go. 哇，好靚啊！眼前係見到好怕速度同高度嘅 Ruby 啊！你冇牛底，你個車速係低於平均時速好多喎，你又唔甩尾又唔加速，係靠右，呢度有路障 roadblock。哇哇耶！着屎16，哇！你真係淨嗨嗨，你着我件衫搞到咁樣，識唔識揸車啊？你啱啱嗰個 puddle 瀨嘢啦，你又係走啦你。完成咗啱啱咧嗰個 mountain cup。過程都幾刺激嘅，因為咧即係佢都話嘅3輪車啦，而嗰啲胎都係真係越野胎，但係咧其實嗰個斜路都係好斜，超斜啊！但係好好玩咯，好值得玩咯。咁我陣間咧做一個騎滑板嘅項目，我哋睇下，啱啱嗰啲泥沼嗰啲泥搞到佢變嬲咁。呢啲人唔識揸車啊，點到我件衫污糟晒，好慘啊佢，件衫污糟晒，但係佢着咗件衫冇事，冇事啊真係冇事。咩事都冇。我哋而家咧玩緊第3個站啦，而家落到雪山嘅一半啊，頭先係都好高個位置可以望到雪山。由於 Ruby 粒水嘅關係，咁我走先啦。拜拜，山下見。你睇下佢成日馬騮咁樣，佢 OK 啊，完全冇問題咯。而家咧我粒水，我冇玩嗰個 scooter， 咁我直接咧就喺呢一度坐車落去下邊個站度咧匯合佢哋啦。我想講咧，好彩 Ruby 冇玩呢個電單車啫，即係我依家騎緊都唔係單車，係佢純粹係一架滑板車同單車嘅混合體啦。如果佢玩呢個啊，啱啱上邊嗰度片落嚟咁斜，跟住咧因為係2碌咧，佢係快好多噶，個控制係難啲嘅。你要即係轉彎嘅時候要平衡，即係你要左右擺，就難過啱啱嗰3碌好多。咁同埋因為嗰個剎車系統咧就係翻單車，就係右邊就後碌剎，左手咧就前碌剎，咁所以就同啱啱嗰個 mountain truck 係唔同嘅，咁就變咗你要再習慣嗰啲剎車咯。咁如果控制唔好咧，好容易炒車，所以咧留意啦，真係你係踩開單車咧先好玩呢個 trot bike 係啦。OK， 中谷嚇，你睇下我哋啱啱一路喺上面嗰度咧，一路沿住呢條路咧，係咁一路上，一路再上落去。你諗下，你試下想像下 first person 啦，因為我冇辦法攞住個 camera 跟住又影，我會炒車嘅，但係真係好舒服。一路望住啲屋仔啊，湖光山色，真係畢生難忘嘅經歷。
咁啊，唔講咁多，我繼續啦。咁但係呢度同大家講翻聲，你哋真係一定咧嚟之前要預訂嗰個 time slot，如果唔係咧嚟到咧係會 sold out 嘅。嗰兩個係最 popular 嘅門票啦，係啦，即係上面玩 zip line 啦，同埋玩呢個 glider 啦，然後呢個咧就係我哋啱啱玩嗰個類似 Mario Kart 咁樣嘅嘢啦。如果你嚟嘅話，要等150分鐘。留意翻咧，而家時間即係朝早11點半喺度，係已經 sold out咗啦。而佢就係開到4點幾嘅啫，所以你要好早嚟。咁早我哋6點幾起身。見到我哋玩 mountain truck 嗰陣時，即係嗰個山碌啦，其實都見到啲路係好斜嘅都係，同埋咧你一望落去係個山係好高嘅，你跌落去咧係真係有個直升機嚟救你嘅。係啊。OK，咁而 Ruby 都 handle 到嘅，因為咧其實你想坐喺度咧個重心低啲咧。係啦。咁但係換到 trotty bike 咧，因為變咗2到牛，用單車嘅剎制方法啦，就右後左前咁樣嘅。咁但係咧條路咧一開始落坡喺個山上落坡係好斜嘅。好斜。講緊咧係我一放 brake 咧係架車拉我向前行，隻手柄可以拉我向前行就會好快掹翻緊呢個 brake，但係你又唔可以掹太大力喎，掹太大力個車又開始喺路線咁樣。係啊。唔係俾初學者啦，即係如果你啱啱學識踩單車，未去到好熟練嗰個平衡，就千祈唔好亂咁玩呢個 trotty bike 啦。但係頭三個 item 咧，其實zip line 同埋嗰個飛鷹咧，都係好適合合家歡一齊玩嘅。冇錯冇錯。係啦。再刺激啲嘅咧就玩 trotty bike，OK？係啦。但係好靚好靚。真係好靚。真係好靚。超靚。超靚。我哋一路上去翻頂。OK。 So I was able to ski down here, cross the road, covered in snow, go to the back door there, say hello to my wife, have a cup of coffee. 伯伯之前咧住過喺呢間屋㗎，係啊，一到冬天佢就滑雪出入嘅，好鬼神。我哋而家去食嘢，我哋對住呢一個景食嘢，係咪黐線㗎？就 exactly 咧，就對住呢個雪山咧食嘢啦，超大太陽，一定要戴太陽眼鏡。我哋啱啱就喺下邊咧呢一個位置玩過 zip line 嘅，咁呢間餐廳就位於 zip line 嘅後方啦。嚟到瑞士就梗係要飲朱古力。我哋啱啱知道一個驚人大秘密，大家喺留言估下呢一位嘅伯伯係幾多歲？佢係健步如飛，仲要咧啱啱玩嗰個 rider 咧係仲快過 Benson， 誇張。哇哦！哦！你見唔見到個觀景台？我哋啱啱喺觀景台後邊食嘢，跟住之後呢度咧有得行懸崖，就叫 Cliff Walk。嗰邊後邊嗰個山峰就係聖義 Jungfrau， 就係少女峰啦。Eiger 就係一個山嘅名，係呢度望出去就係呢個面向嘅呢一個 Eiger 呢個山。哇，大佬有少少驚，有冇體重限制嘅？應該你前面嗰啲更加巨型嘅美國人都過到你。你唔好嘗試我啊！調翻轉影我啦，調翻轉影我啊！即係你用你個就嚟行完啦，我快啲少。哇！呢個小心啲先。Oh my god！ The way I see it is like look at all the people in front of you, you know? 呢度就係 Crash Landing on You 嘅拍攝地點，極多人喺嗰度影相，有個心心喺度，好忙啊！上到嚟係咁影相。行出去嗰度咧，有個 dead end 咧，就係下邊咧個地下係玻璃嚟嘅，所以好多人喺嗰度排隊影。但係我哋喺呢邊行已經係夠晒壯麗啦。下邊咧有啲滑翔傘準備喺嗰度起飛啦，而家。係喎。哇！睇下佢起飛啊！哇！所以係兜咗一圈嘅，我哋啱啱喺個餐廳出去啦，屈過去後邊咧就係嗰個懸崖，咁嗰條懸崖橋咧就行得好快，唔需要排隊。
我哋而家就坐翻纜車落去 Brindlebury 啦。咁但係咧，阿大堅伯伯咧就話睇下可唔可以再試多第啲行程落去喎。咁睇下有冇啲咩會發生。呢個伯伯真係大癲，我俾你聽。啱啱我哋食緊嘢嘅時候咧，問呢位 uncle 啊，其實都唔係 uncle，真係伯伯。佢真係伯伯，佢唔係 uncle。仲有幾多歲？我開始估60，因為我估都應該仲係未有退休年齡。因為其實啱先佢哋一齊玩嗰個類似 scooter 咁樣嘅嘢咧，佢哋係個伯伯係快過佢㗎。係啊，佢片車啊，佢仲係即係頭文字 D 啊，我係好快啊！跟住佢仲話，佢仲會去滑雪啊，仲去玩長傘，跟住哇！如果我去到佢咁嘅年紀仲可以咁，我又唔介意長命啲啊，大佬。Concorde? Concorde, yeah. So I'm designing electronic. So you designed the analog computer for Concorde? Yeah. Oh my god! And lots of the jet engines flying around. I got headhunted Okay. by somebody because they definitely should headhunt you. Put that aside. But now I'm in the Philippines, and the real mountain that was used in the same film, I'm now going to the big lake with a volcano in the middle, so I actually see the real volcano. 導遊伯伯咧好有精力啊！佢話：反正有時間去多個山咁咯，我哋就去多咗個山啦。呢度就係少女峰啦，我哋有望到少女峰啊！呢一班嘅列車咧就係咁樣開上去，咁呢度上面咧就係去少女峰啦。不過我哋今日唔會上去嘅，嘿嘿。個列車咧上去係唔包嘅，係要70蚊瑞士法郎，所有 pass 都唔包嘅，即係你頭先買嗰啲 Swiss Travel Pass 啊、Half Price Pass 啊，全部都唔會包。但係我哋喺呢度睇就唔使俾錢啦。好啊！眼前咧呢個叫做 Jungfrau 班嘅火車啊，呢個列車就係直接上少女峰嘅列車嚟嘅，佢會帶你上到嗰個少女峰嘅 visiting centre 咁嘅嘢啦。你見到係紅色嘅，咁咧佢都係好似其他啲登山列車咁咧，佢底下有一啲鐵軌同埋有啲齒輪咧幫佢上山，拉佢上山。咁今日我哋就唔會上少女峰啦。咁但係咧，我哋啱啱行出去都見得到少女峰，亦都睇到好多其他嘢。咁啊真係好多謝我哋嘅導遊伯伯 Mike 帶我哋睇咗咁多嘢。其實我哋嘅導遊 Mike 咧十分猛料㗎，佢今年已經81歲㗎啦。佢後生嘅時候咧，曾經做過英國核電廠嘅工程師啦、英航嘅飛機工程師啦，參與過協和式客機嘅開發工作啦，同時間仲係飛機師同埋滑翔傘嘅教練添啊！如果咧我係好似阿 Mike 咁威嘅話咧，我都唔介意長命啲啊！今次咧我哋嘅旅行啦，非常之榮幸咧有 Mike 呢位大神陪我哋一齊遊覽瑞士咁靚嘅地方，多謝你。日午夜嘅瑞士之旅準備要完結啦，咁就都真係可以發一場夢咁咯，好似古妙話齋，因為直頭未試過咧去一個旅行係即係好似個傻豬咁咧俾人照顧，一般都係要自己 plan 晒所有嘢，咁就好多謝 K6爸爸 ，Thank you， 係啊，等我哋有一個今次呢個 baby 嘅體驗。We have been enjoying this trip so much. We love the scenery, the mountains. Everything has been so great. Thank you. 好開心喺呢個 trip 度識到好多唔同國家嘅 influencer 啦，係啊，有美國啦、新加坡啦、馬來西亞啦、泰國啦，仲有韓國啦、印度啦、菲律賓啦，係咁多啦。安排行程你都真係會 out of 我哋平時會諗嘅嘢咯。喂，講真，我哋唔會無啦啦買嗰個溪降噶嘛。呢啲嘢都係咯，你唔會諗到喺瑞士玩咯，特別溪降呢樣嘢。但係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喺瑞士玩溪降咧，貴唔貴一件事啊？但係爽嘅一定係爽，極之值得去嘗試嘅。冇錯，咁如果大家嚟瑞士嘅話咧，就可以透過我哋呢條片咧，知多一啲原來瑞士係可以咁樣玩嘅喎。係啊 ，camera 有幾歪幾闊都好咧，都冇辦法形容到我哋用肉眼睇到嗰一下咁壯麗嘅雪山冰川嗰下嗰個壯觀嘅感覺，形容唔到。真係好值得嚟嘅。สวัสดีค่ะฉันชื่อฟ้าค่ะอันยองเซโอ Hello Hong Kong people อันยองเซโอ唔使人哋成日翻譯唔到我。希望大家喺香港遇到啱啱嘅朋友咧，就熱情咁款待佢哋嚇 ，OK？ 係啊，唔好用香港人嘅西樣對佢哋。OK 好。下一個地方咧就會去意大利嘅。冇錯。咁我哋去意大利嘅時候，途中再同大家講啊，中間有啲咩使費或者仲有啲咩額外嘅資訊想講咁樣咯。好啊。Oh my god！全個旅程最靚仔靚女嘅 couple 仔喺後邊。冇錯，帥媽媽。Ruby 好希望學好啲泰文之後去曼谷揾佢哋嘅。係冇錯冇錯。你好。拜拜。If you do come to Hong Kong, just let us know. I feel like you have to do like a tour of Asia now. Yeah, really. We'll bring you to some real good food, okay? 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我哋離開瑞士啦。其實呢間酒店超方便咯，我哋呢度行2步就到咗火車站。我哋而家搭呢一架車咧，就去翻機場。拜拜啦，好開心嘅瑞士之旅啊！一啲山幾靚。拜拜啦！即係呢度無論係空氣啊、水啊，都係好舒服、好乾淨、超級乾淨。啲水係直接喺嗰個 tap water 嗰度可以飲嘅，真係好乾淨呢度。唔單止瑞士嘅空氣都可以攞嚟揾錢。真係，我哋而家已經係瑞士山區費啦。呢位善長人有冇興趣捐個幣出嚟？好啦，拜拜瑞士。好啦，我哋經歷咗差唔多2個鐘嘅火車咧，而家終於翻到嚟 Zurich 嘅機場啦。咁我哋仲有60蚊瑞士法郎嘅 voucher 咧，可以喺度用。咁一陣間就睇下可唔可以買到啲 souvenir 咁樣啦。咁首先而家就睇下點樣過去 check in 先，就放低咗2個大篋先啦。要離開啦，好唔捨得，我覺得5日並唔係好足夠。今次去旅行咧，拍 vlog 真係好唔容易，因為咧呢5日嘅行程都非常之緊密啦，又要驚自己即係着唔夠衫啦，最後翻嚟你真係着唔夠衫啦，又要聽導遊嘅講解啦，又想多啲資訊知道啦，但係又要顧住身邊嘅風景啦，睇下諗緊係拍 story 啊，定係打橫拍 video 啦咁樣，有少少神志不清，跟住又好攰咁樣咧。如果可以去到5日變做7日或者8日就好啦。好啦，嚟到最後同大家分享一下咧，究竟瑞士旅行嘅使費咧，大概係需要準備幾多錢呢？之前喺 IG Story 咧都問過大家做一個小統計，如果你同你另一半一齊去瑞士嘅話，大概預算會使幾多錢呢？而同一時間有啲觀眾咧已經去過瑞士，佢哋都有同我分享翻上次去瑞士嘅使費。前後咧我就整合咗2個預算表，觀眾朋友同我分享佢去咗8日7夜瑞士，每一個項目嘅使費。第2個表就係日子短少少，6日5夜，但係就有多少少 budget。鬆動啲嘅預算表。好，首先分享咗享樂型嘅旅遊支出表先。如果你都覺得去瑞士咧係一個人生嘅 checklist， 願意俾多少少錢嘅話咧，咁就可以參考呢一個啦。首先喺機票方面，瑞士直航咧係14個鐘，想坐得舒服少少嘅話咧，我會揀 Premium Economy 呢個價位。月份係11月份，大概係14,000蚊到。交通方面，之前我嘅影片咧都提及過，去得啦，梗係坐 First Class 啦。6日嘅 STP 就係5123蚊。食飯預計6日入邊咧會大概食14餐，每一餐500蚊港紙，2個人加埋咧就係7000蚊，除翻開每人就係3500蚊。酒店方面，普遍咧都係2000蚊一晚，瞓5晚，2個人就係1萬蚊，除翻開5000蚊一個人。然後就係活動體驗門票嘅價錢，預一個人大概玩5個項目，譬如就好似今條片提及過嘅4個刺激嘅項目啦，同埋滑翔傘等等，大概咧1000蚊一個項目，咁一個人就係5000蚊。Souvenirs 去瑞士咧當然都會買朱古力啦，係唔平嘅，但係非常好食，預3000蚊差唔多啦。最後就係旅遊保險同埋 SIM 卡，大概1500蚊，所以一個人去6日瑞士嘅總使費大概就係37,123蚊，其實都唔係真係想象中咁貴，因為原本我未出發去瑞士之前呢，我以為一個人要使5-6萬蚊噶。咁當然啦，都係豐儉由人嘅，喺 supermarket 買啲嘢翻去煮嘅話呢，其實係可以使少啲嘅。接住呢一張預算表呢，就係8日7夜我嘅 followers 咧喺瑞士嘅使費，就係每人使咗24,776蚊，大概25,000蚊。而2個預算表呢，最大嘅分別呢，就係機票嘅價錢啦。其次嘅分別呢，就係視乎你咩月份去啦。如果你冬天想去滑雪嘅話呢，又係另一筆使費，而且咧都唔一定個個人都會玩今集提及過嘅一啲夏季體驗嘅，所以都係豐儉由人。最後當然就係你嗰度 shopping 買幾多嘢啦。但係呢2個預算表咧都希望俾到個參考大家，一個就係豪少少，一個就係慳少少。所以咧佢總共8日7夜嘅一人使費咧就係24,776蚊，25,000蚊嘅彈藥你就可以去8日瑞士啦。如果你有呢個 budget， 其實都真係去少2次日本咧已經可以去到瑞士噶啦。當然都要辛苦少少啦，坐直航14個鐘係坐經濟艙嘅。咁我再 check 多次嚟緊11月嘅機票咧已經係6800蚊噶啦，但係機票酒店呢啲價格大家都知道係非常浮動嘅。總括嚟講，其實咧都冇真係想象中咁貴嘅。而瑞士呢個地方真係非常之值得去，可以一次過衝出去一個遠嘅地方，望更宏偉更靚嘅風景，真係一個畢生難忘嘅體驗。如果你都覺得呢條片咧非常有用，幫到你，就可以 share 呢條片俾你心思思想去瑞士嘅朋友，甚至乎 send 俾你老公或者男朋友睇，下次2人世界嘅旅行就可以喺瑞士度度過啦。如果有啲咩意見咧，記得喺下面留言同我分享，訂閱我 Ruby 嘅 channel， 之後會有更多嘅旅行資訊同大家分享。中意嘅話咧，記得撳埋個 like 啦。咁我哋下一站就係去意大利，我哋下條片見，拜拜。仲有其他日常 vlog 㗎。